之旅，佢哋首先喺上海以2-0擊敗咗。嗱，我哋從另一個角度睇到啦，喺熒光幕嘅左邊呢，就係屬於以前呢，我哋而家大中啊嗰邊呢，就係高漢台呢人林多，咁啊對面呢更加弊，咁啊人數呢，我估呢都喺1萬人呢都可能過唔到添啊！咁啊喺今日嘅球證帶領之下呢，雙方嘅球員呢就出場啦，咁。着起深色衫呢，就係呢個客軍啊，南斯拉夫啦。咁黃色衫呢，就係南華，南華呢，就係今日呢，就係着一件黃色嘅球衣，就係佢哋呢係都從未着過。大家如你打南華咁耐啦，南華真係好似未着過黃衫㗎喎。南華嘅主色即係紅白，紅衫白袖白褲嘅。咁多年嘅傳統都係咁噶啦，咁啊但係由於咧係80週年嘅會慶咧，所以咧今年呢場表演賽亦都係特別用黃色，咁啊取咧係單車比賽黃色嗰位嘅車手咧就係排第一嗰個咁嘅概念啊，係所以咧揀咗黃色作為今日呢場表演賽嘅主色嘅。黃金戰衣啊呢件啊，係啊。咁啊，其實南華嘅戰衣嘅顏色咧已經係成為一個傳統啦，咁啊唔會輕易改變嘅。今日嘅表演賽例外嚇，咁啊今日呢場表演賽咧就應該人數方面、入場觀眾方面咧就肯定就失收㗎啦。即係我哋如果用眼睇埋佢咧，就肯定咧不足1萬人㗎啦。咁但係作為電視機觀眾面前嘅觀眾嚟睇咧，唔緊要嚇，最緊要兩隊落力演出，打出啲好波俾觀眾睇。咁啊南斯拉夫啲腳法細膩咧，我哋講完又講到沉啦。但係佢哋會今日用實際嘅表現。演繹俾觀眾睇。嗱，咁啊，而家我見到南華嘅隊長鄭少聰呢，有傳聞話佢今日呢將會係最後一場呢係披起南華嘅戰衣，咁即係換句話呢，下一屆呢佢就可能會係離隊他投啦。不過喺度亦都恭喜佢，因為呢佢踢完呢場賽事呢，將會呢嚟到香港呢同佢女朋友呢去正式係註冊結婚㗎。咁啊，雙方嘅球員呢係一字排開。咁啊，亦都係由呢個今日嘅主禮嘉賓啦。咁啊，史杜高域。咁啊，大家咧喺應該喺4-5年前呢，賀歲波咧見過佢嘅演出㗎啦。咁當年呢，佢就係嚟香港踢咗第一場嘅啫，但係佢嘅傳送咧真係好到家。冇睇而家35歲啦，仲着件10號球衣，絕對咧係配得起添啊！史杜高域除咗嚟香港係打賀歲波之外，其實咧喺八強嚟香港表演嗰陣時，八強日本八強嚟香港表演嘅時候，佢亦都有嚟過。咁所以咧嚟香港咧應該就唔係咧係第一次㗎啦。鍾逸傑爵士同埋一哥許奇安就係握手嘅嘉賓啦。咁啊後邊呢仲有係許俊輝啦，咁啊前足總主席。咁啊睇到馬納望多21號就係拿澤啊，咁啊佢隔離呢位呢就係杜迪，咁呢啲好年輕嘅球員啫。咁啊拿澤25歲，而杜迪都23歲㗎。隔離呢杜魯域啊，呢個波圖嘅球員啊，好波㗎，呢個呢係31歲㗎。祖高域咁啊，大家喺世界盃都見過佢演出啦。咁啊再數過高華斯域、祖雲達斯嘅球員啦。咁啊一路過呢就可以睇到啦，14號呢就係沙維積域。咁啊，仲有咧係前面啦，8號咧係米亞道㗎啦，呢個咧係射手嚟㗎。咁一陣間留意下佢啦，打科倫天拿46場代表國家隊有22球嘅進帳啊。史坦高域咁啊年青球員啊，咁啊可以睇到咧呢個南斯拉夫咧賽前佢嘅教練波斯哥夫就話咧係full team上陣，不過咧都唔算喎，因為咧米克洛域唔喺陣中啦。咁啊仲有咧係米路斯域都唔喺度喎，似乎有少少保留喎。佢就話過啦，係今日嘅出場陣容應該會係歐洲國家杯第一場分組賽啦，佢出場嘅嗰個福保嚟㗎啦。隊長呢就係10號嘅史杜高域，咁啊計下呢嚟香港呢，今次已經係第3輪㗎啦。咁兩隊呢而家呢正係影緊一張呢係團體相係留作紀念㗎。咁呢場嘅表演賽呢，亦都相信喺1-2分鐘之後呢會係展開㗎啦。我哋首先要睇睇呢係南華嘅出場陣容先，龍門就李安納啦，跟住咧邱建威，高尼路就3號，5號咧就係咧係阿拉烏蘇，6號咧就係
6號咧就係呢個咧係李偉迪嘅，咁啊10號咧就鄭兆松，11號李健和，16號咧岑國培，17號就係梁成傑，19號咧就係加連奴域。咁另外亦都有24號呢位咧係謝利嘅，呢個就南華嘅出場陣容啦。咁啊真係歐偉倫真係呢場波咧先作後備啦。咁啊擔任後備嘅咧，同時亦都有咧陳志康啊、梁志榮等等嘅。咁啊南斯拉夫嘅陣容方面咧，見到咧龍門咧就有呢個咧係卡積擔任啦，跟住2號咧就係咧杜迪啦。6號咧就係咧係史坦高域，8號咧就係米亞杜域，10號中場嘅大佬史杜高域，14號咧就係咧係沙維積域，17號咧就係杜魯域打左中場嘅，18號咧就係高華斯域，21號咧拿積同埋咧係最後一個球員咧賓積斯域嘅，佢係着咗24號球衣嘅。好啦，咁啊見到雙方球員呢就準備就緒。今日嘅執法裁判呢就係趙善全啦。咁佢喺香港呢就係從事金融界㗎。咁啊佢亦都係本港嘅國際球證。咁啊今年呢係喺2000年呢係提名㗎嚇。咁好啦，咁啊睇嚟呢就係應該係南斯拉夫呢就先開波。咁啊南斯拉夫過往喺過去幾場嘅熱身賽又認真麻麻啫。咁啊面對住南韓只係奧運隊嘅成員呢，兩場賽事呢都係0-0打成平手啊。咁啊前鋒線嘅演出啊令人有啲覺得失望。咁啊睇下佢哋今日呢喺教練話重整陣容之下呢，會唔會呢喺南華身上取多幾個入球啦？好啦，球賽開始啦。咁啊，着喺藍衫白褲左攻右嘅咧就係南斯拉夫啊。好啦，而家見到佢右後防球員嘅杜迪咧攞到波先。咁啊，呢個陸軍裝喎杜迪，踢唔到去前邊，唯有咧送過嚟呢邊啦。咁啊，俾翻咧呢個中路守將。帶咗情之後，一俾漏油添啊！呢個米亞杜域咧想話撈埋嚟中間咧，竟然間漏油漏咗去南華嘅禁區入邊啊！而家見到南華嘅守門員咧李安納咧就係用腳撈定咗個波先，咁啊跟住咧就慢慢嚟喎，唔急喎。啲球迷咧就響啦，快啲踢出啦！一踢出嚟，李健和一頭咧作翻落嚟，阿拉烏叔搏一頭俾咗謝利，咁啊謝利點啊？用左腳一扣進個波俾岑培，岑培側過嚟呢邊李偉迪，李偉迪再俾翻岑培，再嘥後高尼路錯過嚟呢邊，聰仔一頭咧搖埋喺中間，但係咧又俾咗呢個沙維積域咧就一個高波咧就係附咗出去橫邊。好啊，李偉迪咧準備替南華抌呢個界外球。米亞諾域咧就坐咗度先。好啦，咁啊睇睇下，而家咧界外球咧由呢個史坦高域咧抌翻去後邊，俾咗杜迪啊，杜迪扯過左手邊。好啦，咁跟住咧放過嚟，亦都咧係招牌賽喎。咁啊橫傳，傳左傳右，揾唔到機會咧唔送啦，而家先至送上嚟冇用啊！呢個波唔使攞啦，梁成傑呢個波咧俾李安納咧用手接好得多啦，冇錯。咁啊李安納咧出嚟禁區邊嗰度咧接咗。放低個波咧，慢慢踢，一掘掘咗去前邊，哇！一頭作呢個咧沙維積域咧左過嚟李健和，一彈可惜啊彈失咗啦，咁啊落咗嚟喺史度高域腳啊，好嘢啊！咧烏蘇搶到個波，但係又落翻落去咧喺祖高域度，再俾個左手邊，而家見到咧史坦高域咧就係攞翻波啦，一斬唔省到和仔，彈咗過嚟呢邊，梁成傑咧立低個波，輕扣橫咧俾翻呢個呢個高尼路，高尼路一個橫傳過嚟呢邊嘅李偉迪。省到人喎呢個波，跟住咧見到咧杜迪咧頭槌咧壓埋嚟中間，佢再回翻後，再回翻咧俾呢個沙維積域啊！好啦，咁啊跟住俾過嚟呢邊咧杜魯域啊，再俾個左手邊一個直線喂過嚟呢個好波之人史度高域，哇！仲有咁好活力喎，35嘅咯喎。好，今次又見到杜迪咧攞到個波先，俾前史度高域咧再回翻後咧俾杜迪。腳法就不容置疑㗎啦，呢班球員嘅腳法極之細膩，控球咧亦都咧係好穩。好，今次咧彈過嚟史度高域好啦，執呢個直線就執得靚啦，執過嚟咧高華斯域啊，係啊，高華斯域點解斬佢？好嘢啊！咧烏蘇咧即刻頭咧揼翻出橫邊先。南斯拉夫教練啦。界外球啊，抌入嚟啦！
高華斯嘅比後，跟住咧杜迪咧斬埋去。哇！壓晒個前場喎，撳住南華嚟打喎，而家喎。放去直線有冇越位咧？唔緊要啦，梁成傑頂咗個波。好啦，你同啲鄉里咧，大家鬥搶啦。加連路域好難得啦，有機會咧就係同國家隊咧係較量啊！啊！呢下後爭又幾靚喎，可惜咧冇人接應喎。史路高域呢下後爭咧橫傳咧好靚啊！南華嘅守門員李安納。好，拱咗出去禁區外邊，跟住高波都俾阿和仔，兩個都頂唔到，而家李健和咧就追唔追得翻？追唔翻啊！李健和咧係追唔翻呢個波啦。阿和仔呢場波落力啲踢啊！好多人擔心啊，話你呢場波咧極可能係收山之前嘅一場紀念賽喎。咁唔出奇噶，老實講真係啊！就算判你好似嗰時年阿羅斯仔打啊費力士咁3年後嘅李健和仲可唔可以踢波？尚成疑問。好啦，和仔喺右邊，一隻對埋，哎呀擺烏龍啊！哎呀擺烏龍啊！呢個波，哈哈，慘啊！睇睇先，我睇到咧似乎擺烏龍啊，和仔斬埋嚟。咁啊，或者咧就係睇咧就係南沙利夫嘅守衞困到啊，抑或咧加連奴域困到啦。咁啊睇落去似乎就咧南斯拉夫嘅球員咧掂波在先，咁啊喺中間咧中路嘅呢個咧加連奴域有冇掂到個波咧？我哋睇慢鏡啦。有啊，少少啊，揚一揚，擦一擦到咧，係加連奴域嘅大髀。咁啊，沙維積翼咧就喺第一條柱嗰度咧係掂到波先嘅。咁啊，呢個15號卡斯坦域咧，亦都喺個亂軍之中咧，就無意中咧係改變咗個方向，咁導致到後邊嘅咧加連奴域有機會咧揩到個波，令到個龍門咧卡積咧完全咧亂晒龍啊，冇辦法可以作出佢應有個反應啊！1-0南華咧先開紀錄，咁啊睇睇個時間先，哇6分鐘都未夠啊！咁啊真係好啦，球迷嘅好消息，咁啊一定會逼出啊呢個咧南斯拉夫嘅球員咧一定會去噶啦，因為喺今次嚟東南亞打4場嘅熱身賽咧，前3場嘅紀錄大家應該知道啦，就贏中國嗰隊2-0，和南韓呢就2次都係0-0，即係話喺3場嘅賽事，佢哋只係入過2個波。呢場係第4場嘅比賽，一開波就失波先，佢哋一定要搏噶啦，一定要咧係挽回聲譽噶啦。咁啊球證吹罰李偉迪啊，咁啊呢個波咧大家有啲爭執，兩個球員大家2個6號1對6號咧孖埋一齊有啲爭執，咁啊球證應該吹罰李偉迪啊啱嘅，咁但係咧亦都好快脆咧開咗呢個罰球出嚟啦。我相信呢個節奏應該會咧喺即刻咧係會提高噶啦，南斯拉夫嘅進攻節奏。而家喺左手邊咧慢慢組織呢個攻勢。南華嘅球員咧，全部黃衫嘅球員咧已經縮後到自己嘅後半場，一個斜直線，哎呀唔追咯！史度高域咧真係亦都係冇咁嘅體力去追啊，因為呢個波俾得太直啊！米路咁啊，同咧係和仔一樣啊！呢場波聽聞亦都有機會係嗱，再睇下頭先個波啦，冇越位啦，俾得靚啊！加連奴域原本係接應個波啊，見到和仔咧喺右手邊，佢咧連隨斜線走去遠處。咁樣啊，啱啱報到呢個位，亦都係符碌碌咁用大髀咧撞入咗南華嘅第一個入球啊！高波再埋嚟，阿拉烏蘇將個波頂翻俾咧係左後衞嘅李偉迪，然之後梁成傑一下咧炒高個波去右手邊，和仔咧加速去追呢個波，要踢啦，冇錯，彎翻出嚟個波仲未係出界，咁啊岑國培再彈俾李健和，李健和轉身攞，有少少拉手啊！客軍有少少拉手，呢個波吹罰咗7號嘅啦，係呢個祖高域嘅，咁啊效力啦係而家效力緊咧國際米蘭嘅祖高域。再睇下佢點樣犯規啦，細微嘅動作左手一拖李健和嘅波衫，而導致到啦李健和失咗重心嘅。咁啊李健和都成勢跌㗎啦，罰球由李健和自己親自咧斬去遠處。好啦，龍門出嚟啦，應該冇問題啊！一般歐洲嘅1級龍門啦，嗱1級龍門即係國家級嘅龍門咧，應該高波一定冇走雞嘅。扣呢個波甩咗腳，史度高攞翻，再彈翻俾呢係史坦高域，轉方向過左手邊啊！而家矛頭直指左手邊，哇！和仔好嘢，企個位靚，一鏟咧出咗界。咁呢場波咧，和仔應該會特別落力啦，珍惜係比賽嘅時間。嗱，老實講，佢喺澳門咧係踢呢個埠際賽搞嗰單嘢咧，足總咧係定咗日期咧喺紀律小組會審訊嘅。咁在此之前呢，佢仍然都係自由身㗎。落底線出個靚波，遠處過晒頭啊！呢個波李偉迪頂唔到，咁但係咧呢邊有2個南斯拉夫球員就趕到啦。咁先由呢個咧係
2號嘅球員斬到遠處，好彩咧，梁成傑喺個位咧烏低頂出呢個底線，南斯拉夫第一個角球。好啦，出嚟遠處嗰陣時咧，有2個球員布喺度啊。咁啊，南斯拉夫就係在前喎，梁成傑喺後，咁但係高啊，呢個波啊危險啊，其實。又咧史度高域開呢個啦係角球，落點應該好靚啊，喺遠處落，作翻高，夠唔夠？咁啊，比賽咧係接近9分鐘嘅時間，南華領先南斯拉夫1-0。唔係啊，杜域咧頂呢個波啱高少少啊！咁呢個球員咧31歲，喺科倫天拿效力啊！咁啊真係咧係南斯拉夫咧，佢87年已經代表球隊咧係打世青杯攞冠軍啦！咁啊當年南斯拉夫好好人㗎，咁啊而家米積杜域打翻南斯拉夫啦，其他譬如保辛尼基啊、贊尼啊、波班啊呢啲咧都係佢當年嘅隊友，咁而家咧已經係分別代表咧係分裂咗之後嘅南斯拉夫其他唔同嘅地區比賽㗎啦。好啦，咁啊再睇翻啦，今次咧梁成傑埋嚟咧先頂咗個波，喺後邊史度高域嚟到。扣翻轉頭啊，好自由啊！你睇佢，但係咧佢控個波咧就真係控得好好啊！你唔係咧咁容易攞到佢㗎呢個波執入去咧就俾阿拉烏蘇係清咗。梁成傑今年喺南華咧打得唔錯啊！哎呀弊啦，賺埋咗呢個波咧，逼咗落去呢個史度高域度，跟住再睇到呢個波出咧，好彩啊！呢個咧係真係阿拉烏蘇今日咧佢哋自己知應該係最後一場嘅比賽，所以真係特別落力啊！鐘仔頭先你數一紮，頭先咧世青杯咧係南斯拉夫嗰班年青球員咧，仲數落一個啊，快譯通嘅迪恩啊！哦，而家打緊快通個迪恩咧，佢哋亦都係嗰一紮咧一齊成長嘅球員嚟嘅。咦，咁迪恩今日應該都有嚟捧場啊！好啦，咁啊睇翻呢個賽事先，一冚冚落嚟，後邊咧係杜迪快啲，咁啊杜迪咧就都唔將個波送前，俾翻史丹高域，史丹高域再送個波位，預備啦！17嘅杜魯域啦，係跌咗落越位陷阱，杜魯域咧就喺波圖效力啊！咁啊31歲，咁啊世界盃亦都有上陣㗎。咁啊呢個球員咧喺中場咧嗰個自擊力好強㗎。但係可惜咧就波圖今年咧就喺呢個聯賽入邊唔可以全聯冠軍啦，俾呢個士砵亭咧就係跑咗出嚟啊。不過喺葡萄牙咧嚟嚟去去都嗰幾隊啊。冇錯啦。好啦，咁啊李安納咧一腳揈上嚟中間，好啦好定當嗱，後邊咧睇到哇弊啦，又係定得滯添喎。但係咧，鄭耀聰呢個波一定有心思嘅，俾呢個加尼路域。但係咧個波咧，加尼路域都未轉定身，咁所以咧個波個位又啱，但係加尼路域根本去唔到嗰度啊！好啦，呢邊睇到拿澤，再送上前少少，阿拉烏蘇真係全場奔跑喎。杜魯域，哇，活動範圍好闊啊！杜魯域出到啊呢個波，咁啊但係冇用啊！前面高華斯域咧趕到埋嚟咧，守門員已經係接咗啦。呢位係杜魯域，咁啊剛剛介紹過佢啦。咁佢喺國際賽都取得過2個入球啊！好啦，呢個波咧見到係卡斯坦積咧係扭一扭過先至啦，係送翻俾龍門。到卡積啦，杜迪。咁啊南華咧有一球在手咧，南斯拉夫咧自然咧一定要加多兩錢肉緊㗎，因為咧唔想喺呢個亞洲之行咧最尾一站咧係輸波，咁啊真係陰功啦，仲想係練兵添啊！好，呢個波睇睇呢個沙維積域咧有少少咧好似挨對手，但係唔怕，頂咗之後球證嘅試比再繼續落翻呢邊咧係拿澤。好啦，真係咧係講腳法咧就真係一流啦！呢個波傳送咧啱啱好直線，好在呢個南華嘅勝在係夠密啊啲球員，哇密麻麻，李偉迪都翻埋嚟咧係包波啊！岑國培咧喺中間，幾個球員咧係埋到嚟啊！高華斯域咧真係冇啖好食啊！呢個26歲嘅球員咧喺祖雲達斯效力。咁啊，即係界外球啫喎！好啦，而家開始見到祖高域揼埋啦，哇！一球抽打上嚟，跟住咧又係阿拉烏蘇啊！李健和一俾落嚟，跟住一個直線印翻咗，一想話撞牆唔怕，呢邊仲有，又係李健和喎！哇，左右佢都殺晒啊！睇下呢個出唔出得靚啫？一俾得靚啊，俾翻李健和最好啊！哎呀，和仔有少少咧係爭一疾步，但係唔緊要啊！後邊咧再逼埋你咧，加連奴域哇，香你都冇情講啊！一於照嚼啊！哇，和仔如果頭先我幫佢有信心，一路咧係壓上我哋分分鐘可能搶得翻都唔定啊！好啦，到史度高域睇住嗰啲傳送啊！呢個球員咧個波喺佢腳下咧就好危啊嘛！雖然佢好自由，但係突然間變化好快嘅。好啦，係佢撞牆埋嚟，史丹高域，哎呀冇用啦！高尼路咧係殺出嚟啦！好啦，高尼路推個吸翻過嚟，哇！喺呢個史度高域面前咧係玩下腳法，跟住俾翻呢個阿拉烏蘇和仔謝利。嗱，越位啊，俾錢就越位啊，佢唔俾啊，好嘢啊！鄭耀聰以為佢唔俾加連奴域，再俾呢邊咧，就算咧有越位冇越位好咧，個波已經碌翻去卡積度啦，咁啊，所以嗰邊嘅旁證咧，黃耀忠亦都唔舉旗啊！
咁啊再送翻過嚟。咁啊打到目前為止咧，南斯拉夫咧腳法啊控波咧就一流啦，真係啊俾個波啊各方面。咁但係似乎咧仲係有欠啲積極性啊。即係換句話咧，南華有一球在手之後咧，呢個南斯拉夫如果咁樣慢吞吞打咧，佢哋就似乎唔係話咁，除非佢做一個好靚嘅突破，或者係佢哋做個好有合拍組織嘅攻勢入波啫。如果唔係咧，南華咁樣縮法咧，睇嚟佢哋咧真係話可以爭取入球嘅機會咧，唔係話冇啊，但係一定要做得好靚先得。我哋睇到其實佢對南韓呢兩場咧對手都係嘅形勢都係佢哋好啊，咁但係佢哋前線嘅把握咧，似乎真係咧係爭咗多少啊！好啦，上半場咧打咗接近14分鐘噶啦，1-0喎。南華咧一球波咧領先開波後嘅6分鐘，加連奴域咧喺門前咧用個大髀咧將個波撞咗入網嘅。好，而家南華嘅謝利攞到波，俾過嚟呢邊先，優仔再俾李健和，咁啊和仔啄因為點咧？啊喂過嚟呢邊咧俾加連奴域喎，咁啊但係同對方鬥搶，咁啊對方嘅沙維積域咧就快腳咧將個波咧俾翻自己嘅守門員，跟住咧送出嚟。咁啊睇睇咧落後一球波嘅南斯拉夫似乎都仲好似好定咁喎嚇。杜迪攞到個波，咁啊俾過嚟呢邊，咁啊俾翻咧祖高域，祖高域一個高波咧放去前邊，高尼路好嘢，頭槌一壓將個波咧壓出橫邊，咁啊客軍咧得個界外球啦，咁啊而家由咧斯坦高域咧抌一抌埋呢邊，俾翻佢啦，冇錯，俾翻咧斯坦高域，通坑渠過咗一個好嘢，高尼路包抄得啱啱好嘅時間啊，一瞓低將個波咧鏟出橫邊，杜迪谷在前場抌界外球。咁啊，俾過嚟咧係祖高域，祖高域咧精啦，今次咧扯後少少，空位嘅呢個中路嘅防守球員啊，卡斯坦積咁啊帶到上前場，斬過嚟呢邊，李偉迪一頭咧鑿咗出嚟先。好啦，加連奴域一浪橫個波咧俾咗謝利，謝利響撈埋嚟中間，俾咗聰仔鄭兆聰咧一個轉身避過，似乎勾地腳啊冇錯啦。呢個咧卡斯坦積咧就係勾腳啊勾至咗鄭兆聰啊，因此咧球證咧馬上吹罰㗎。15分幾鐘啦，上半場1-0，南華領先一球波。咁啊，高尼路咧擺好個波，佢呢啲動作唔好啊，又踢咗。高華斯域咧話個波位唔啱啊，呢個波位擺喺邊度就球證嘅事咧，唔關你事噶。好啦，咪卒之咧，而家咧擺過個波之後咧，係高尼路啊，準備咧踢呢個罰球。好，大腳啦，掘過右手邊嘅和仔。由和仔嘅頭槌咧跣翻後邊，邱建威咧亦都撲咗喺前場助攻，而家威優仔咧攞到波，係咪單擋咧？唔係啊，直情斬啊！一斬埋中間咧，省到人啊！咪翻嚟攞波嘅係祖高域咧攞到波先，地波威威嗰住，冇事喎，咁啊球證冇事，咁啊最後咧波仍然落翻落去南斯拉夫球員腳下。好啦，喂呢個先冇啊，冇越位啊，梁成傑你自己包咗個越位位啊，危險啊呢個波。好彩啊，鏟到，唔係高尼路鏟到添啊，球門球嚟嘅添啊。咁呢個高華斯域咧掂到呢個波嘅最後，咁因此咧變咗係南華嘅球門球添。咁啊，好幸運地嚇，嗱睇下呢個波咧出嚟嘅時候邊個掂到個波啦？兩下假腳一出，最後掂波嘅高華斯域冇錯。高華斯域咧最後咧隻腳咧掂到個波出底線，球證冇睇錯。好，講翻球場先，李健華一個高波咧附入對方嘅禁區，未有人接應。呢個卡積咧係攞咗之後咧，跟住咧送出嚟。卡斯坦積一俾咧俾咗過嚟呢邊嘅沙維積域啊，而家帶到啱啱中線嗰度，叫翻橫過嚟杜迪，杜迪又斬翻埋喺中間。卡斯坦積。好啦，今次轉方向啦，轉過嚟呢邊啦。咁啊，轉過嚟咧係拿澤，俾後又俾翻過嚟。咁啊，控球在腳嘅時間咧就南斯拉夫無疑係多啲，但係埋門又唔掂啦。呢下咧咁樣傳啊，都唔知佢想傳啊，抑或想射。咁啊，李安納輕易接啦，呢啲波都唔使傷腦筋啊。放一個高波上嚟，又唔見有南華嘅球員。卡斯坦積咧好鬆容咧攞定個波，跟住咧附過嚟呢邊啊，沙維積域，再嚟一個橫傳俾杜迪。好啦，俾中間嘅祖高域啊一彈，嗱睇呢個波咧彈得好靚啦，斯坦高域過一個俾過嚟呢邊，又俾翻斯坦高域切個過頭波，咁啊俾咗咧史度高域啊，史度高域咧唔去得，俾翻斯坦高域一射啱啱咧係閂到，俾岑培業腳咧閂咗，咁啊
扯過嚟左手邊睇下又點？扯嚟左手邊，哎呀一下唔得，始終出唔到，唯有咧回翻後邊咧俾呢個拿澤射門啊，唔係，唔知佢想射啊，抑或想傳啊呢個波，總之咧係唔做目標咯。李安納，再睇睇呢個波，想射㗎佢，咁啊洛西洛唔夠啊，可惜拿澤。哇！李安納似乎真係擺每一次開球夢係好耐喎。好啦，卒之而家先開，高波掘前，加連奴域頂唔到，聰仔得住對方攞到，俾加連奴域啦，係冇錯，俾翻加連奴域。淡粗啊呢個波，哎呀，淡粗嚟咁啊！加連奴域自然啊落力㗎啦，咁啊喺自己國家隊面前咧演下功夫。咁啊，亦都俾佢喺開波後嘅6分鐘咧，就門前混戰之中咧，係大髀咧撞咗個波入網。咁佢射入呢個波咧，就令到啊南斯拉夫啦今次東征以嚟啊係失第1球波。咁啊，俾加連奴域咧係撞入嘅失第1球波嚇。哇！李偉迪呢個波冇目的喎，咁樣斬埋去完全冇目的喎。佢係想斬俾阿李健和噶嘛，但係李健和咧有40碼開外嘅，佢唔到啊，斬過咧係離地2、3尺嘅噃。咁睇下呢個波啦，史杜高域斬過嚟右手邊咧倒啊，倒腳啊。咁但係李偉迪呢下咧一鏟咧鏟得靚啊，將呢個波篤走咗。加我係倒滴抌俾啲史杜高域，腳法非常之細膩噶，留意下佢點樣用個波。杜魯域。高嚟到有少少拉手㗎，好嘢！球證睇到啊，趙善全睇到，呢個波係拉人嘅，冇錯。可能咧現場嘅觀眾啊睇得唔清楚，咁所以覺得球證判呢個波咧判得唔啱嘅。呢個時候如果咧米夏洛域喺度嘅時間咧，大家有機會睇睇佢咧名聞歐洲嗰啲重炮式嘅罰球啊，咁但係可惜今日咧教練咧波斯哥夫就讓佢先做後備。所以咧要睇睇另外一個形式嘅踢罰球嘅方法啦，會唔會係史杜高域咧彎埋去咧，抑或有其他嘅重炮手咧係用嗰種咧係炮彈式嘅罰球處理咧？史杜高域應該唔會踢㗎啦，如果咁嘅走法，應該係後啲少少呢位咧係啦，真係轟埋去地波，人牆背脊擋翻出嚟，咁好似係加連奴域嘅背脊擋翻出嚟嘅，再將個波橫傳去右手邊，射波頭先咧就係史坦高域啊，交翻後俾咧祖高域，高華斯嘅頭槌有機會啦，好啦，set入去中路，今次再頂翻埋去，俾岑國培一個雙飛打翻出嚟，咁啊謝利喺後半場立到個波，交俾咧阿拉烏蘇，好啦，我慢慢散翻出嚟都得噶啦，夠時間，咁但係肯定反擊就唔快㗎，南華啲反擊，呢個波冇越位喎，平排喎，好啦，有冇機會？鏟得靚啊！臨出腳嗰下咧，鏟得好準啊！好嘢！如果唔係咧，就係有危機噶啦。咁啊，鏟波呢位咧就係咧係沙維積域啊！阿拉烏蘇喺後邊掃堂腿，球證冇吹罰啊！搞到呢個咧高華斯域咧都唔知點好。咁但係唔係辦法，淨係喺度呻，因為個波已經去到翻自己左後衞個位置嗰度。李健和戳得大力個頭啊，過晒龍啊！冇辦法追啊！呢個 Ricky 冇辦法追啊！鄭少聰咁啊，打完呢場波咧就鄭少聰亦都會咧係去美國咧辦理佢結婚啦，人生嘅大事。咁啊下屆點咧？咁呢樣嘢咧就係稍後時間先知啦。咁啊目前嚟講咧，南華仍然就係領先緊1-0嚇。睇翻頭先鏟嗰個波鏟得幾靚啊！呢個14號嘅中堅沙維積域啊！出腳慢少少或者唔準嘅話咧，輕則咧就輸一個罰球，重則咧就再俾咧係加連奴域咧入多另外一球。好啦，喺同樣頭先6號啊，係史丹高域咧射罰球嘅位置咧，而家佢咧又有得一個機會可以起腳。咁啊犯規咧就係6號嘅李偉迪。咁啊今次換個人咯喎，換隊長10號嘅史杜高域試下咧。個頭波呢個波冇越位啊！好啦，有機會射門，李安納出咗嚟，好嘢拍到，咁但係失晒位啊！李安納高波埋去，好嘢！大家一撞之下，睇嚟要踢個波出界啦。有個球員瞓喺地下嗰度，邱健威，但係南斯拉夫個球員就睇唔到啊！呢個波睇下佢出唔出啊？照出，
遠處咧，史度高域地波省埋去。而家咧係見到邱建威先至摸住個頭，慢慢咧起翻身。其實佢瞓喺度咧，仲有着數啊！好啦，而家加埋入去，最後尾 Ricky 翻嚟咧，呢個鄭少聰翻嚟咧就界腳咧清咗出嚟啦。頭先最危險嘅時間咧就係邱建威咧瞓喺中間咧，而李安納咧係完全係失晒位嘅。如果咁樣打落去咧，咁樣守落去咧，南華可以守到幾多分鐘咧？我睇到唔係應該好樂觀嘅。李健和翻嚟，咁啊攞角球啦，冇錯，南斯拉夫咧亦都係得到一個右手邊嘅角球。咁而家南華咧咁嘅手法咧，好似咧吃緊呢個老本咁啊，慢慢搣啊，咁睇下搣得幾多分鐘啊？因為形勢嚟講咧，佢哋完全係缺乏條件同咧係呢個南斯拉夫嚟反擊嘅快反擊嘅。咁只有咧就喺後邊咧一味係咁穩守，太 Q 好波鬥翻後邊咧得一個21號嘅拿扎喺度啊，交俾隊長指導高域喺個情況想過啊，邱建威啊，打個後抽交失咗，咁然之後謝利交個過頭波啦，俾前面嘅加連奴域一個對兩個啊，睇下過唔過到啦，過唔到拖慢晒啦，而家先至見到鄭少聰埋去交呢個波嘅位置咧，麻麻地啊，足足咧係偏差咗成咧係10至8碼嘅，25分鐘。南華仍然領先緊1-0，咁但係個形勢咧就被逼係捱打啦。真係咧係焗住縮啊，因為對手強控球能力高，咁啊慢慢咧係一路逼上嚟，咁可能南華就吸收咗咧係睇到南斯拉夫兩場對南韓南韓隊咧都係對方咧係一縮一手咧，令到南斯拉夫冇辦法入波啊，咁所以今日咧實行照板煮碗。咁當然我哋站喺球迷梗係希望啦，南斯拉夫球員呢係打多2前肉緊，有波入啊最好啦。如果咁樣慢慢差嚟差去就問啦，米路咁啊，傳聞中米路呢就出年就會離開呢個南華噶啦，咁但係佢依然呢係會留喺香港係擔任呢個教席嘅話，好啦，咁啊睇睇呢個李健和喺邊陲正啊，唔急啊，最緊要控球在腳先，過頭啦弊啦，冇錯啦，好啦，加連奴域第二腳搞掂，第二下滴落嚟搞掂，2-0啊！頭先咧，你就可以話加連奴域咧就符碌碌入波，但係呢球波你冇得話佢符碌啦啩。咁啊當然啦，個直線交得靚啦。咁啊但係咧呢個卡積亦都唔使咁氣餒啊，因為呢個波之輸咧，其實卡積就唔關佢事啊。主要係後防咧冇一個預話咁正，謝利俾個過頭波，個波咧就喺呢個加連奴域面前啊！大家留意啊，啱喺中線一截呢個波。頂唔到你就弊咯，哎呀，一頂唔到，好啦，滴下一下兩下望先，立即嚟一個勁射，哇個網一喐2-0啊老友，再睇一次啦，個波一丟埋嚟，嗱最弊咧就係呢下咧係頂唔到，一頂唔到漏頂過嚟咧，就俾加連奴域咧輕鬆入網啦，沙維積域冇辦法咧喺第一點頂到個波，而造就咗呢個加連奴域咧係入到第2球啦，哇史度高域嬲啦，史度高域啊，咁但係冇用喎。咁啊睇嚟咧係啦，今次南華又有咧機會喺呢個強隊面前咧係贏波啊！咁即係下半場嘅中段咧已經領先到2-0。哇！阿拉烏蘇嗱睇睇阿拉烏蘇咧就整幾下插花，咁啊你啊南斯拉夫就係呢個歐洲嘅森巴，咁我先係正式森巴嘅嘛。阿拉烏蘇話我俾啲森巴你睇睇啦，咁不過對方用超技術啊，恐跌佢。李偉迪頭先就斬唔起個波，咁啊而家唔錯咯喎！如果頭先斬到咁嘅水平咧，應該俾到和仔啊！咁啊，但係咧而家先得都唔怕嚇。唉，嗱，澤都冇晒心機啦，咁啊咁難食，估唔到咧對中國國家隊贏2球，南韓啊都可以咧係保住，咁啊唔輸打和。對南華一支地區性嘅球隊，竟然間上半場中段咧已經係輸緊2球啦，真係始料所不及啊！好啦。哇有本錢咁喎，大家又開始咧係賣弄下腳法咯喎，嗱唔好玩啊，玩得多做敗家仔㗎啦。好啦，呢個波咧係高華斯域大腳咧係揈過嚟，咁啊睇睇咧呢邊點先，一級住啊米積圖域，送埋嚟中間冇咯，呢個波有少少誤會，岑國培同呢個李安納咧有少少誤會啊，咁啊李安納本來出晒㗎，岑國培將個波掃走，咁但係大家咧都有風度啊，咁啊李安納同岑國培即刻咧大家互相殺冧一下嚇。好啦，又係罰球，咁呢波咧睇嚟會係史度高域咧係啄埋去㗎啦。
或者杜域咧亦都行埋嚟，咁啊原來問李健攞波，李健話你千祈唔好揸住個波啊！你上次類似因為你揸住個波咋，球證講你最後你揸住個波唔知點好，咁啊交翻俾佢啦，省佢。如果我相信你，如果當時唔係揸住個波咧，就根本唔會有咁嘅事，最多你一路鬧住球證離場嘅啫。所以咧切記，千祈唔好拎住個波。好啦，咁啊睇翻呢個史杜高域，呢個波真係中埋啊！哎呀，龍門口高尼路一清又清走，落翻嚟由呢邊咧到杜迪啦，隔離咧祖高域，再又係鬆埋嗱，你咁樣鬆埋咧就冇用啊，因為南華咧譬如高尼路啊、邱健威啊、梁成傑啊等等咧都頂得噶，你咁樣送埋去咧，對於南華嚟講係仲易踢。咁啊反為咧，你發揮你啲歐洲森巴一路咧個人突破或者咧係落底線傳中咧，咁個機會咧係更加高做多啲係撞牆嘅組合。呢個遠射就冇啦，因為睇到咧呢個沙維積咧似乎都心慌慌咁樣控個波咧，佢心神不定，求其咁樣一嚼埋你腰咬晒後，好似斬波咁樣。佢自己都知道射得唔好啊，咁唯有咧係褪翻去咧係防守先啦。咁啊，我哋咧亦都同大家咧可以再三咧係睇到加連奴嘅咧頭先呢球波嘅精彩點樣入法，靚咗咧，謝利呢下呢一啄過晒頭啊！咁啊，沙維積冇話攞到，佢就俾加連奴嚟搞掂啦。咁啊，加連奴嘅咧其實咧日本嘅有隊乙組嘅球隊咧係有興趣咧係揾佢，條件傾得7-1-8-8㗎啦。最終唔得嘅原因就係原來佢要人10萬蚊美金簽紙費啊！係以加連奴域今場波咁嘅表現咧，我相信南斯拉夫國家隊教練波斯哥夫咧，唔知會唔會針下佢咧喂？俾呢個加連奴域咧省咗2粒啊！好啦，而家咧已經咧就係打到29分幾鐘啦，接近30分鐘啦。南華竟然間咧以2球波咧係領先，2球波咧由加連奴域咧包辦。好啦，咁啊睇睇啦，客軍嘅反撲又點？而家俾過嚟咧到盧域，好啦，俾過嚟呢邊好嘢，李偉迪咧包埋嚟中間咧攝咗呢個高華斯域嘅位咧，炒禍咗佢嘅波添。而家落咗去聰仔度，鄭兆聰咧俾過嚟謝利，謝利好生猛啊！今日玩得，李偉迪俾謝利，謝利俾翻佢挑高個波添，又攞到喎。咁啊最後咧撞高睇下點啦，頂到波咧頂咗落嚟呢個咧杜迪度，咁啊省到人啊，咪落翻落去咧史杜高域腳下，跟住咧俾過嚟呢邊嘅史坦高域。史坦高域點咧？揾人俾，始終揾唔到。原來揾到過嚟呢邊。拱人梁成傑隻手咧係有拱人之嫌啊！拱跌咗咧呢個米亞杜域球證咧吹罰，危險啊！呢啲罰球危險啊！睇能唔能夠咧藉住呢個罰球咧，南斯拉夫咧追翻一球波啦！嗱，睇睇咧梁成傑咧點樣拱人啊！一個係啦，隻手拱咗，然之後縮手，球證就睇到。呢個波咧就好好射嘅，咁睇睇咧南斯拉夫呢一方面咧點樣處理呢個罰球啦唔知邊個射啊？兩個都企喺度啊，史杜高域企啦，走開啦，咁就肯定唔係你射啦。一射又省到人牆，南華今日咧輸罰球嘅時候所捉嘅人牆咧好密喎。好啦，咁跟住喺右邊李偉迪同佢大家咧係鬥得，最後咧旁證咧就話李偉迪困咗個波出界嘅。南斯拉夫嘅界外球，咁睇睇啦，抌唔抌得到入禁區咧？斯坦高域係短嘅啫，俾咗過嚟，俾翻斯坦高域一個後爭，點知咧跌咗喺度添啊！呢個咧係史杜高域，而家咧同阿拉烏蘇咧鬥兩，似乎球證咧先吹罰咗咧，呢個咧係史杜高域先。仲同球證拗，俾張黃牌你添，拗咩咧？球證咧已經吹咗啦，咁唔好老皮啦！呢個咧就係史杜高域咧同球證咧有所拗撬，卒之係領咗張黃牌。呢場波嘅第一張黃牌，好波之人嘅史杜高域咧係受咗。好，球門球，有2球波在手嘅李安納仲開得慢啲添。而家南華咧贏緊2-0喎。好，李健和迎接高波一頂，但冇人接應啊！頂過呢邊出界，唔知邊個頂嘅喎？唔係李健和頂嘅喎，原來咧係對方頂嘅喎。球證咧俾南華界外球添。邱健威準備抌呢個界外球。岑國培一俾啦，俾咗和仔，和仔彈翻邱健威咧，俾咗前邊嘅謝利，謝利得住對方控到個波，再俾和仔。李健和咪得咧？唔係，
細細力俾優仔第一時間出，哎咯，靚啊！哇，加連奴咧想話連中3元喎，同對方咧鬥爭頂嘅時候咧，大家都頂唔到個波，最後咧係漏出橫邊。嗱，睇睇下呢個波斬出嚟咧，就大家鬥頂噶啦，加連奴域咧同對方，大家攞得身位嚟嘅，兩個人都頂唔到個波。好啦，咁跟住睇點啦，爭逐之下咧，高尼路咧飆到前場一頭咧，又將個波咧作出橫邊。杜迪執起波準備抌啦，南斯拉夫嘅右後衞啊，杜迪喺頭場揞過嚟唔得，落咗落去高尼路度俾聰仔謝利，哇！謝利俾人一擁，謝利咧得兩執之下咧就俾對方嘅祖高域咧擁結球證咧吹罰。嗱，睇睇啦，謝利控住個波，護住個波先，鞋底一搓，一搓想話轉身嘅時候咧，俾對方嘅祖高域咧擁跌嘅。球證吹罰啦！啊，謝利主踢呢個罰球，斬過嚟，加連奴域唔得啦，漏晒啦！搞掂咧，3-0。李健和咧就追到落底線咧，係撈翻個波出嚟俾鄭少聰咧，射到3-0。哎呀，呢場波真係南斯拉夫點搞啊？你啲後衞啊！贏到3-0啊！南華，哇！呢個咁嘅紀錄咧，好高派彩啊！獨贏啊，過500蚊啊派！如果跑馬嚟講，真係你估唔到啦！睇睇慢鏡呢個波，首先咧佢哋嘅後防係頂唔到嘅，咁啊以為出底線咧，攬一提防咧係仲有個李健和咧標前，掃把腳將個波咧炒埋嚟中路。咁無人看管嘅鄭少聰嗱，仲有一次啊！嗱，睇呢個罰球嗱，謝利一斬啦，後防頂唔到啦，漏咗過嚟啦。呢個蛋糕啊，以為冇人㗎啦，點知有個李健和飆埋嚟咧，將個波撈翻埋嚟中路。咁樣俾鄭少聰咧執埋入網，3-0啦！上半場嘅35分幾鐘，喺35分鐘之內咧，我哋睇到咧係3次嚴重嘅後防錯誤啦，出現咗喺呢支曾經9度係進軍世界盃決賽周嘅球隊啊！咁啊，特別係第2同埋第3個波之失咧，真係完全係後防個人球員嘅錯誤。咁啊，3-0啦！咁啊，頭先咧南華贏緊1-0嘅時間咧，嗰個勢都好弱啊！咁但係咧打多15分鐘咧，就而家又多2球進帳喎。咁啊勢而家有少少火藥味啦，燥咗啦！呢個7號球員。祖高域咧就係掃咗呢個謝利一腳，球證係吹罰，同時咧俾咗牌佢噶啦，有少少嘅惱羞成怒啊！呢個祖高域，咁啊難怪嘅，呢啲咁嘅球員闖蕩江湖咁多年啊，咁啊竟然俾一支籍籍無名嘅球隊啊，而家咧就係入咗3球，睇唔到佢落腳啊！呢個慢動作。只係見到咧謝利咧係滾地葫蘆，咁啊肯定係7號嘅祖高域唔啱啊！呢個波肯定係惱羞成怒啊，辣落去啊！咁啊其他南斯拉夫嘅球員嘅心入邊咧，我相信咧亦都有多少咁嘅感覺，有啲唔憤氣啊！點解會輸夠0-3咧？剩翻落嚟時間睇下佢點樣啦。好似咧跑動好少啊！呢支南斯拉夫佢。球證吹罰，又係吹罰南斯拉夫。咁啊，高華斯域咧都認真係冇辦法，因為兩個箭頭嘅球員米亞道域同咧佢之中咧，佢算係跑得比較多嘅一個啦。佢係不斷咁跑動咧，反而另外一個8路嘅米亞道域咧，就好多時都唔見佢攞波咁滯啊！咁直至到我哋打到咧，而家咧係38分鐘啦，都好少提到米亞道域呢個名嘅。咁可能琴日晏晝3點鐘喺小西灣操過課咧，就令到啲球員咧係一時間咧仲未能夠恢復能力。因為實際上嚟東南亞比賽4場啊，呢一場絕對係肯定佢哋最熱嘅一場比賽，同埋呢個地區嘅溫度係高過啦，係中國同埋南韓嘅。咁呢個波究竟點咧？好啦，轉身就立翻個波。咁啊上半場咧，南華如果係領先係3-0咧，呢個紀錄一傳開去啊，都好犀利㗎啦。
咁啊，究竟又有咩事咧？邱建威跌喺地下，咁啊，米亞道域咧就有我哋睇埋呢個慢鏡頭先啦。咁啊，米亞道域咧可能覺得佢呢個跌嘅動作咧又誇張咗少少，咁啊冇計嘅啦，因為贏波嗰隊咧經常咧都有好多嘢嘅，有好多嘢在手就可以慢慢嚟啊，時間啦，亦都好多時咧可以唔踢歐西嗰啲波，可以專登踢出界啊，嘥時間咁啊，咁啊令到對面嗰啲球隊咧激到咧係攤腰嘅，冇辦法，鬼叫自己而家輸緊3球啊！就算你世界咧排名第11都係咁話啦。祖高域望唔望到右邊呢？史度高域俾個斜直線，俾咧喺呢個高華斯域，咁但係冇人幫啊，轉又轉唔到身，咁啊焗住俾翻後咧，俾得幫個位唔好咧就失咗啊！咁但係阿拉烏蘇亦都係有啲心急，所以咧俾咗出界，揀個等翻後俾杜迪，史度高域，咁啊其他呢個波啦，一下咧向後爭咧掃翻後啊！阿拉烏蘇咧俾佢賴，咁啊球證呢個波其實應該吹罰5號啱啊，吹罰得阿拉烏蘇，因為鏟跌咗呢個咧係史度高域噶，嗱佢鏟跌咗史度高域，史度高域係擔到個位嘅，咁啊好彩咧落地大家咧冇進一步嘅動作，其實好容易咧擦出呢個火花啊！如果想矛有一方面想矛嘅話，咁呢個波咧肯定就冇默契啦，所以咧隊長呢個史度高域咧好燥啊，俾落個位就啱啊！咁啊6號咧史坦高域咧完全係冇咧係相應嘅動作嘅走位，鄭少聰入個第3個波點入咧，嗱就係後防球員哪吒犯錯，以為呢個波咧就係咧係出界㗎，咁結果咧俾邱建威撈翻中路遠處嘅鄭少聰咧一聲唔該，掃成3-0。南華莫講話咧係對而家對呢支國家隊啊，就算香港本土嘅賽事咧，我都即時諗唔起邊一場咧佢喺上半場已經領先緊3球啊！所以話咧，今日南華嘅球員咧，其實你話南華係咪真係打得係相當之出色咧？其實我就話覺得佢唔係話好出色，但係就好勤力。哇！而家咧係球場開始有啲火藥味啦。阿拉烏蘇啊報復嘅啫，其實因為頭先咧就俾史度高域咧就係夾嗰下嚟嘅，阿拉烏蘇唔啱嘅，鉸剪腳夾落人度㗎。哇！唔好啊！哇！雖然氣温高咋，但係唔需要咁燥啊。咁啊，但係咧頭先因為史度高域咧轉身翻身啊，可能咧個爭尾咧係撞到佢啊，所以咧佢都好勞氣嚇。咁啊，其實南華咧，我覺得就係話今日最主要就係勤力啊，班球員有拼搏心。講話咧球員嘅質素個別去稱啦，佢哋真係喺南斯拉夫之後㗎嚇。咁啊，但係能夠贏到3-0咧，可以睇到勤力啊，將勤補拙啊。咁啊，真係咧有個成果啊。咁啊，呢個結果都相當勵志啊。好啦，咁啊睇翻呢個米積道域先。米亞道域喺人堆當想過都冇用咯，過唔到咯。好啦，又到呢個鄭耀宗啦。咁啊應該就唔急㗎，因為咧佢要係咁樣特別帶急咧，後邊有成4-5個咧，佢得2個球員咧就唔夠人踢啊。所以咧好精啊，咁啊休到好精，帶隊邊陲等人嚟幫，後邊和仔出現啦。再側嘅直接埋嚟，咁啊聰仔咧今次話冇啦，對方嘅球員咧係一殺出嚟啊，卡斯坦積再轉翻史度高域咧其實都唔係好老皮㗎嚇，開始燥啦。好啦，米亞道域。通到啱佢，咁啊但係咧岑培咧係阻咗個波啊，咁所以跟住咧又俾李偉迪咧喺呢邊攞到，再轟埋嗱呢啲波咧南華自己踢精啲啦，唔需要話下下咧咁樣向前轟嘅，最緊咧係交到個空位俾自己咧係唞一唞先。到史度高域呢個波越咗位啦，因為咧龐正利有德咧舉晒旗㗎啦，咁啊但係球證趙善全咧嗱啱啱呢位龐正利有德咧就舉晒旗㗎啦嚇，咁啊但係趙善全咧就話呢個波咧見到李安納都接住啦，所以咧就俾佢繼續去係啱㗎嚇，無謂阻礙球賽嘅節奏。李偉迪，哇呢個波咧李偉迪都危險啊，史丹高隻腳都到啦，鞋底都到啦，佢啱啱出得到。梁成傑俾翻過嚟邱建威，望前面唔踢住嗱，岑培現咗身啊，佢唔俾啊，所以直接加連奴域避過咗一個。再轉埋嚟俾個自己嗱，李健和你自己冇面整㗎啦嘛，通咗埋嚟4-0，哎呀！呢個波咧大有機會4-0啊，但係可惜竟然間咧鄭少聰咧將個波係炒高，如果呢個波能夠撳正喺個龍門框嘅範圍咧，肯定入啊！李健和咧呢個波交得好靚啊！哇，鄭少聰慘啊！呢球波咧就佢不過咧守門員卡捷係出緊嚟嘅，嗱我哋再睇睇慢鏡啦，一擠入嚟咧，加條會俾得好靚啊！嗱，李健和咧啱好送個波埋嚟，呢邊咧佢就係高咗啊！原來食個波睇到啊，落腳關咧食唔正個波中間啊，食咗個波底啊，因此咧就鬥起咗個波啊，慘啊！如果呢個波印埋中間嗱4-0啊，哇4-0真係我諗南華真係威啦！好啦，再一次仲有機會喎，唔係完全冇機會4-0啊！加連奴域。
面對住對手沙維積域，係呢個波出嚟冇用啦。杜迪吸翻過嚟，沙維積域、祖高域到史坦高域啦，又揾咗呢個大哥俾呢個史杜高域。好啦，一個直線衝接落嚟，高尼路被佢再起腳冇用，呢個波冇用啊！呢個高華斯域咧起腳埋嚟嘅個波，亦都係睇到呢個李永立完全都唔需要喐啊！咁啊，高華斯域咧就喺國際賽有5個入球啊，代表個國家隊32次。嗱，再睇睇呢個波咧，其實咧佢射咧都話可以射得過，但係射得好曳，不為爾甚啊！呢啲真係咧，可能完全佢哋個天氣啊對佢哋影響係好大啊！但係照計佢哋都應該跑慣碼頭㗎啦好啦，呢個波咧冇啦，後邊一送翻落嚟。咁啊，南華又精喎，嗱個波咧睇到啊，佢後邊咧，既然係咁咧，我又唔追你，慢慢縮翻轉頭先。咁因為咧，而家咧時間咧就仲有分零鐘就完場㗎啦。咁啊睇嚟上半場咧3-0呢個戰果咧都穩陣。問題咧就係話南斯拉夫可唔可以喺臨完場前咧係破到蛋，追翻接近嘅3-1嘅啫。好啦，呢個斜直線有啲威脅㗎，攞唔攞到咧？哎呀，仲即刻出添啊！搞掂啦，米亞杜域頂到，但係咧可惜佢又唔係頂頭槌，佢背脊頂到個波。咁呢個波都係要讚啊史坦高域嘅，史坦高域出得靚啊！阿岑培亦都擔住對手啦。咁啊，今日南華嘅防守又踢得唔錯啦咁啊，但係咧佢踢得唔錯咧，亦都有個原因就係呢個南斯拉夫嘅進攻咧節奏比較慢啊，咁啊導致佢哋咧係好容易咧係回防，同埋咧踢得密嘅時候咧就對手唔係咁容易咧係突破得到。又嚟啦！鄭耀聰加維盧永，呢個波越位，黃耀忠咧係睇住個波一走，即刻舉旗啱㗎狂整係舉得啱，所以咧黃耀忠咧呢一支旗咧應該讚㗎啦。好啦，再睇下呢邊咧喺禁區頂咯，又埋到嚟。喂呀，呢個米積杜域咧轉身嚟一腳施射，但係呢啲波咧你應該立話練波就差唔多啦，同我練波啫。好啦，大家喺熒光幕睇到咯，時間咧已經係夠咗45分鐘，喺補時嘅階段。杜迪咁啊，細估唔到咧，我諗南斯拉夫球員咧自己啊都估唔到咧，會喺完上半場嘅時候咧就落緊3-0。你話咧贏唔到對手打和咧，可能佢都諗過下。好啦，呢個波有機會破蛋啦！越位！因為咧我睇到史杜高域一將個波交落俾米亞杜域嘅時候咧，李有德已經舉直支旗啦！呢個旁證咧係好犀利㗎，佢係跑過代表香港跑過金一里啊！咁咧就有冇睇到啊？中間啊！咁啊，頭先講翻個旁證咧，李有德咧係一個好跑得嘅。佢喺亞洲上呢個裁判班出去做比賽咧，佢跑成差唔多9個圈㗎，即係差唔多3600公尺啊！喺12分鐘，咁啊好快㗎！喺亞洲飛人啊，好多亞洲嘅球證咧，一嚟香港咧就揾亞洲飛人就揾佢啦。好啦，咁啊睇翻呢個比賽先。李安立，呢個波攬住頸頂嘅喎，哎呀好彩啫，個波啱啱砌出去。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球證趙善全咧亦都係贏得現場。全場嘅觀眾咧都俾掌聲呢個南華啦，咁啊其中加連奴域咧係嚼咗2粒，咁啊3-0。嗱我哋再睇啦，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入球嚟㗎，咁啊第一個入球咧撇咗過嚟俾李健和，李健和一出嘅時候咧，我哋大家同意呢個波咧係有啲苦碌㗎，阿叔啊。冇錯啊，呢個波咧就對方嘅守衞咧大漏前處嗰個又撞唔到個波出嚟。呢個第二個波啦。謝利一送莊耀偉失敗，俾呢個鄭少聰咧如入無人之境啊！往前2步咧俾呢個加連奴域嚟㗎，加連奴域因為如入無人之境咧就係射入埋，咁啊個人梅開二度啦！呢個咧第3個入球啦，又係咧佢哋嘅守衞咧漏頂，就以為漏出底線咧，點知李健和標前咧執翻佢埋嚟中間咧，俾鄭少聰咧射入空門。咁啊上半場咧南華憑藉呢3個入球咧以3-0咧領先，都算係一個冷門啊！咁啊，南華極有機會咧呢場波咧係取勝㗎，因為上半場咧已經係領先3球波啦。咁啊當然咧要睇睇啦，下半場嘅演變如何啦。咁啊歡迎大家翻嚟啊！咁我哋咧同大家睇翻上半場嘅統計。咁啊南華咧係4次射門有3次中喎，命中率係相當之高啊，75%啊！咁啊南斯拉夫6次射門咧竟然間即係得1次中嘅啫。睇翻呢個統計。點都諗唔到南華會贏3-0啊！你睇呢個射門嗰度，角球啊、越位啊，樣咁啊真係啊！如果你啱打開電視機咧，唔好以為南華而家輸緊0-3喎，係南華領先緊3-0噶。唔該晒，咁啊，主席啊，今日覺得呢個戰果有冇意外咧？
有啊，因為始終係一個國家隊啊，而家佢哋係會打呢個歐洲嗰個歐洲呢個杯賽啦。咁我諗對住一隊本地嘅一支嘅本地嘅隊伍喺上半場輸3-0咧，真係其實係好意外嘅正果啫。我諗冇人估得中嘅呢個係。咁嗱，雖然啦南華而家就贏緊3球啦，咁相信大家都開心。但係今日咧見到其實入場嘅觀眾咧都唔係話太多喎。其實喺數字方面，你覺得即係滿唔滿意咧？我諗咧就當然唔係幾滿意，因為好似上一場嘅本地嘅聯賽都過萬人啦，咁今日似乎就少過1萬人啦。咁我諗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第一個天氣熱啦，第二咧就因為呢支國家隊嗰個即係喺個明星效應方面就唔係話咁夠啊，即係唔似好似曼聯啊嗰啲咁，即係有啲好嘅球星喺度啊，即係令到或者球隊本身係名牌。咁而家呢隊波即係雖然係一個國家隊，但係即係名牌嘅球員唔多嘅時候咧，咁本地個足球迷，我哋啲足球迷咧就係非常之中意即係球星嘅，咁所以變咗佢哋嘅興趣就唔係咁大咯。嚟緊會唔會再搞啲或者更加勁嘅球隊嚟香港？我諗喺下一季應該會好多，因為第一就係我哋香港就會備戰嗰個世界盃嘅外圍賽啦，咁會變咗好多球隊咧就即係我哋希望同佢打呢個熱身賽咧。另外就係到呢個2002年嗰個世界盃咧，就會好多球隊我諗會喺之前嚟過香港或者喺東南亞附近比賽嘅時候，因你成日喺香港會比賽嘅呢個。好，唔該晒主席，咁啊交翻俾其他同事。好啦，咁啊歡迎大家啦，係翻返嚟。咁咧，而家我哋睇到雙方嘅球員咧係未出嚟㗎，咁或者呢個時候咧，我哋休息一陣，咁翻嚟再同大家咧睇翻呢場賽事。再次翻返嚟大球場啊！南華暫時領先，南斯拉夫係3-0。下半場呢45分鐘點度過咧，我哋真係唔知啊！但係估波膽已經肯定冇人中㗎啦。半場嘅估波膽，咁我相信下半場南斯拉夫咧應該會換人。而家喺場入邊見到有5個後備球員喺度熱緊身嘅，我相信佢哋一換唔係換一個啊，而係咧我諗一換2至3個啦。咁包括咧就而家呢個米夏洛域呢位重炮手咧，有極有可能有一個預感咧，佢下半場咧會換佢入嚟啦。咁其他進行熱身緊嘅球員咧，包括有奇士文啦，另外咧係16號嘅哥史迪啊。5號嘅祖傑石啊，等等呢啲球員咧都喺度喐啊，喐咗成10分鐘。嗱，呢個咧就係11號嘅球員啦。呢個咧就米夏洛域啦，拉素今年攞到聯賽嘅冠軍啦，意大利聯賽冠軍啦。呢個球員咧係正選嚟嘅，31歲。咁啊，如果上半場嗰啲咁嘅30碼嘅罰球咧，就落喺佢嘅腳下邊咧，我睇咧李安納都應該有排驚噶啦。咁聽講呢個球員練罰球嘅時間咧，佢係擺離門係80碼㗎，喺離門80碼喺度練習㗎嚇，即係相等於差唔多喺對面中圈再後少少嘅開波於圓圈嗰度咧，就係射去對面個龍門咁樣啊，喺個位置練波。咁啊，佢嘅腳頭好重㗎，咁啊試過佢喺意大利練波嘅時候咧，就同人打到咧，同教練打到咧，佢可以將個波係斬係喺由球場嘅底線斬過去超越另一個底線啊，即係話超過係當中一個波係飛過咧係。超過120碼，120碼超過啊！咁啊個腳頭係好勁㗎嚇。咁聽講佢就同佢個教練艾力神呢，一個瑞典籍嘅教練呢，就係輸到啦。好啦，米路斯域啊，而家。呢個9號球員呢，就係呢個米路斯域啦，高魯入咗嚟啦。咁啊呢個米路斯域呢，今年呢就轉咗環境啊，去咗咧西班牙咧踢波，咁啊發展呢亦都係唔錯㗎。咁啊其他相繼換入嘅球員呢，就慢慢逐一同大家介紹啦。呢個高魯啊，米路斯域。就曾經亦都去過英格蘭踢過，但係佢嘅踢法咧，似乎就唔啱英格蘭嗰啲風格啦。咁所以咧就阿斯東維拉咁啊踢過一輪之後咧，亦都係咧翻去西班牙咁啊發展翻嚟幾好。唔錯啊！佢喺西班牙咧就有成19個入球啊！咁啊，所以咧佢喺西班牙終於咧站得住腳。另外咧就見到16號嘅哥史迪亦都換咗入嚟啦。咁啊，睇嚟雙方都準備就緒噶啦。咁啊，呢一場賽事藍衫嘅咧就係南斯拉夫啦。咁啊，最黃衫就南華。上半場唔覺咧，呢支南斯拉夫咧就似乎係臨時拉夫咁樣，都唔知咧佢即係打出個表現咧就好曳啦。下半場換入仲有20號嘅奇士文啊。咁啊，而家我哋數下換3至4個球員啦。咁真係咧，成隊波咧就冇咗1/3球員啦。咁啊，真係要換喎。0-3你講少啊，成個國家隊咧。就尊嚴何在？你話好啦，下半場睇下領先3-0嘅南華咧點樣辦啊？咁啊揸住咧就係3球在手。咁頭先我講話1球慢慢搣啦，唔係而家多咗2球添。3球點搣法咧？點樣捱法咧？咁我希望佢贏喎，贏咧就對香港球壇喺世界上嘅呢個聲譽咧好有幫助嘅。
好啦，咁啊睇睇啦，下半場嘅演變又如何啦？加連路域咧頂個波埋嚟咧，係謝利一挑咧，俾對方咧係頂翻出嚟噶。咁啊跟住咧見到下半場上陣咧，仲有一個11號嘅球員啊，睇下落力咧已經係入咗嚟噶啦，呢個老人家都要出噶啦，冇辦法啦。好，挨住左手邊。唔去得，將個波咧彈翻後啊！卡斯坦積咁啊，再度咧係俾埋嚟中間。啊，另外咧又見到個而家捉人啊，要慢慢咧捉翻啲人先得。咁啊，而家握手中路咧就係米夏洛域同埋咧下半場入替嘅呢5號嘅咧係祖傑石啊，咁即係話咧中路一隊嘅防守球員咧換咗出嚟啦，換得啱啊！上半場咧有2球波最低限度輸啦，一隊嘅中路守將噶，而咧打得上半場比較少錯誤嘅呢個15號嘅球員咧係卡斯坦積咧就移咗去左後衞。咁史杜高域仍然咧都喺呢個陣中㗎，睇呢個波追翻一球啦，冇錯啦，1比3，但係越位啊！哎呀，連破蛋嘅機會都冇埋，哎呀，米路斯域咧呢個情況之下，唯有咧係苦笑啊！咁嗰邊個黃耀宗咧睬你都傻，揸住個旗咧死都唔肯放。呢個波係越位判咗詐糊嘅。嗱，再睇一次，史杜高域斬入喺中路，梁成傑失晒位，呢個波睇落去咧真係有啲越位嘅。嗱，呢個角度我係睇到嘅感覺就係咁啊！但係真正拉條一條直線咁睇落去咧，呢個米路斯路域咧係咪有冇越位呢？呢樣嘢就黃耀宗個人咧最清楚。咁所以咧頭先個入球啊唔算，而家咧重新嚟過，仍然都係南華領先係3比0。破蛋都破唔到。好啦，睇今次呢個機會又點？咁啊直嗰頭喎，俾李安納咧出嚟咧係接咗呢個波先嚇。咁啊，仍然係上半場嘅紀錄啊！南華贏緊3球波，3比0咧係遙遙領先嘅。好，李安納咧放出呢個高波出嚟先。好啦，喺中圈咧攞到打橫帶避過一個啦。咁啊，呢個咧係史杜高域。阿拉烏蘇好嘢，2個人啦之中啊攞到，可惜最後一比咧係撞得咗，唔緊要。哎呀！喂，你唔好嚟咯喎，再嚟出場噶啦喎！史杜高域，你上半場首張黃牌噶啦。咁啊冇俾，睇睇佢打橫殺過嚟咧，點樣勾跌啊！直情打橫咧，甩落去啊！呢個謝利度啊，咁好彩謝利咧避到跌咗喺度，咁啊冇俾黃牌啊！如果再俾黃牌，你要出場噶啦。上半場嘅呢個史杜高域有黃牌噶啦，咁又連龍門都換埋喎！哇，睇落去大兜亂喎。好，講翻波先。咁啊，當然啦，要放盡嚟到追噶啦，3球波都，但係都唔係幾容易追喎。睇嚟你祖高域傳過嚟呢邊，咁啊跟住咧俾咗過嚟杜魯域啊，杜魯域左腳一啄埋喺中間，大家鬥壓，大家2個都頂唔到個波，漏晒咧就俾李安納咧係收咗呢個波嚇。好，放一個高波出嚟先。咁啊落咗落咧係呢邊啊，咁啊啱咧就哇換好多人喎。下半場上陣嘅呢個咧係13號嘅球員啊，高美珍盧域啊，又換多個高美珍盧域出嚟。咁啊大換血之下咧，睇下有冇機會咧係首先要破蛋先。好啦，呢個咧就係米路斯域咧扯過嚟喺右手邊先。好，彈埋嚟中間，仍然攞翻嚇。咁啊呢個咧係米路斯域咧俾過嚟呢邊好嘢啦。呢個咧卡斯坦積咧就想話傳中嘅時候咧就俾阿拉烏蘇用身咧攞到，咁啊最後一踢咧又省到對方，省到呢個祖高域咧就係將個波咧撞出界嘅。界外球啦，而家咧慢慢執波，後門球添啊，碌出底線添啊，撞到。米路高興啦，球隊啊3球波領先緊，而家南華贏緊3比0，但係依然係咁緊張啊！呢個緊張大師嚟嘅。李安納開咗個球門球出嚟，阿拉烏蘇啊頂啊頂前面，但係冇人接應嚇。
跟住見到咧祖高域咧比橫一個直線傳又唔掂，梁成傑一頭咧壓過嚟呢邊嘅李偉迪，有人到啊！佢唔知啊，咁啊卒之咧俾史度高域咧攞到呢個波帶咗成日禁區，叫埋呢邊直嗰頭追唔到啊！呢啲波叫得咁大力，又係南華嘅球門球。咁下半場咧打咗5分幾鐘啦，仲係上半場嘅紀錄啊！南華贏緊3-0啊！冇人相信咧，南華竟然間上半場咧可以咧贏3球波。咁而亦都咧就係南斯拉夫咧就似乎喺埋門呢一方面咧冇乜板斧啦，真係冇乜板斧啊！李安納高波得去前場，好啦，頂翻出嚟呢邊，史度高域呢一後爭啊坐得幾靚，咁啊跟住再位一個高波，喂，唔係咁噶係嘛？咁樣進攻點有辦法攞到波攞到入球咧？求其一腳咧，都係喺禁區入邊，又俾李安納好唔得閒啊！李安納不過唔係好有威脅嘅呢個攻門嚟嘅啫。咦？喺後邊撳人喎！啊，球證吹罰啦，就係南華嘅自由球添。謝利會唔會喺嗰度射咧？你唔出奇啊！呢個球員啊，遠遠佢照起腳照射門嘅，不過呢度射向太遠啲，傳好過啦。咁遠嘅路程都幾難射啦。好啦，謝利主睇呢個罰球啊，睇南華得啦，冇錯，果然咧傳過嚟呢邊，一頭壓翻出嚟先，再搏一頭咧係繞嘅，哇，好嘢！李偉迪呢個波就唔係射門嘅，純粹咧就係標前解圍嘅啫。啊咁啊，跟住喺南斯拉夫守門員咧接咗之後咧就係揈出嚟呢邊，啊撳翻埋嚟中間，俾咗5號嘅呢個下半場上陣嘅祖傑石。哥史迪送過嚟右邊，唔去得，俾翻後邊，亦都係下半場上陣嘅呢個哥史迪。咁南華喺後邊咧，只係作出一個調動啊，岑國培就換出啦，由4號嘅林曉峰咧入替嘅。咁相比南斯拉夫嚟講咧，個陣容方面咧變動好少嘅啫，只係喐一個啦，係中後場嘅防守球員。咁南斯拉夫咧而家數下咧換咗5-6個噶啦。咁呢場比賽咧係友誼賽啊，咁所以咧個換人嗰個名額方面咧就大家咧都係商量過噶啦，盡量可以咧盡量換。咁加連奴域咧呢場波啦，真係可以講話可以講今世難忘啦！對住國家隊兩省2球啊！我有排講啊呢啲，其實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亦都係即係好難得嘅機會，可以咧對翻國家隊咧喺一個其他嘅地方、其他嘅國家，而咁啱咧都可以咧入翻呢2球。咁同時咧呢個賽事未完㗎，即係話咧佢肯定嘅入球數字咧可能唔會咧係少於呢2個㗎。一個大腳清翻上嚟，咁落咗喺呢個咧係祖傑石個腳下，交去右手邊啊！史度高域多年嚟喺日本嘅 J 聯賽比賽咧，咁呢次嘅入選亦都幾奇怪嘅，因為咧日本嘅聯賽嘅節奏咧同咧係國際賽咧歐洲一級嘅賽事嚟講咧，根本係有啲嘅距離，咁所以咧係再次入選咧國家隊咧有啲係意外㗎。好啦，奇士文喺底線睇下點做先，俾翻後少少，再戳入中間呢個波頂到啊！祖高域咧頂到㗎，咁但係咧就係呢個波冚唔應啊！如果係冚應嘅話咧，就相信咧有機會追翻1-3啦。嗱，再睇下呢個波啦，祖高域咧就喺熒光幕暫時未見到，而家咧標埋攝頂呢個波咧，嗰個球員先係啊！咁但係好快嘅鏡頭咧搖過去好快啦，再睇一次，用個咧比較後啲嘅角度睇睇啦。如果冚正嘅話咧，真係呢個波唔同㗎，完全個效果唔同晒㗎。咁祖高域咧就已經都係超過30歲㗎啦。咁講翻啦，南斯拉夫平均呢支國家隊嘅年齡都好，平均年齡比較大少少啊。喺呢香港咁嘅天氣之下咧，佢哋根本係真係好蝕底嘅，比賽好蝕底。同時咧，即將喺10日唔夠10日都展開呢個歐洲國家杯嘅賽事咧，佢哋打落去都覺得咧平均年齡大咧，對佢哋咧內戰力都有影響嘅。咁啊同組啊，分別亦都有西班牙、挪威咧同埋斯洛文尼亞。應該咧斯洛文尼亞喺呢組入邊咧比較弱啦。啊，挪威同西班牙咧就應該比較難啃啲。李安娜擺定個波咧就都係習慣性嘅好慢先至開出。咁啊記得今場比賽開始之後嘅2至3個開球門球咧，球迷靴嘅。咁而家就冇啦，因為可能個紀錄令到球迷咧而家唔靴。
咁其實咧，香港嘅球迷或者係南華嘅球迷對呢個李安納不嬲都有啲偏見㗎啦。佢開聲呢啲波咧，佢都總以為佢係拖慢。咁其實咧都唔係整真覺得佢好刻意咁拖慢嘅。落點好靚啊！哇，好嘢啊！高尼路咧呢個波真係夠晒勤力啊！一路係咁咧向後咧揦住。好啦，呢個波再去又係俾高尼路鏟甩。咁高尼路真係兩個波咧係演出呢個身價波啊！咁頭先嗰下頭槌啦，好緊要㗎，完全一路向後噴住走啦，冇失位，頂高個波。咁呢下咧我哋鏟咁啊，頭上嘅功夫同埋腳下攔截功夫咧係完全咧都係咁平均㗎。咁啊，今年咧南華嘅外援球員之中咧，呢個球員咧水準就最平均啊！嗱，睇下鏟呢個波用左腳鏟㗎，用左腳唔係用右腳啊！大家同時間跳起中圈嘅位置，球證吹罰咗啦！呢個米克羅域咁撞跌咧，佢個鄉里咧加連奴域嘅。李偉迪上半場咧打得唔錯嘅一個咧係南華嘅二線嘅球員，近期咧喺後半季咧出場嘅機會就多咗啦。咁啊3-0呢個紀錄咧，如果係再打多大概嗱，而家大家見到熒光幕咧11分鐘啊，如果打多4至5分鐘到咧，就應該差唔多定啦。咁一般嚟講咧，啲球員都知道噶啦，打到下半場嘅15分鐘之內，如果未能夠追翻一球咧，咁就好惡打噶啦。好啦，得個位得靚啊！喺路斯域越位嘅呢個波，點解唔吹罰越位咧？好奇怪。咁啊，但係俾李安納咧救出呢個單刀波啦。咁啊，球證應該會吹罰咧，邱建輝撞開呢個咧係比佢大隻好多嘅咧係祖高域。咁頭先個波咧，亦都覺得有少少似較早之前咧呢個咧係米路斯會越位嗰個波嘅。咁但係我哋姑且唔好講嗰個問題啦，我哋睇埋呢個罰球先嚇，睇埋呢個罰球或者再研究下剛才個波係有冇越位咧，或者係咧係點解咧唔入咧？係咪李安納救得好咧？封位封得快咧？好啦，大家可以見到11號嘅米亞路域嗰啲罰球啦。咁啊，但係史道高域好似埋嚟想截佢糊喎，唔係啊！米亞路域都唔理佢啊，照錯埋去啊，中啊，真係好嘢，命中都好犀利㗎。咁啊，我覺得佢已經有數保留㗎啦。嗰啲力度方面咧，好似咧都唔係出盡晒去射啊。咁總之咧就係彎過咗個人牆咧，係直達李安納個面前。咁啊，李安納都睇電視睇得多㗎啦，真正同佢喺球場上交手咧就第一次。我估唔到真係好嘢啊！罰球真係有料到啊！好啦，睇翻頭先呢個波啦，就係我頭先就講呢個波啦，亦都係交叉走位啦。梁成傑同頭先個位置一樣嘅，越位啊呢個波，但係咧黃耀宗啊冇舉旗喎，咁之後就俾咧李安納咧救出個單刀波。如果唔係咧，再次咧會改寫紀錄係1-3。咁啊頭先球旁證因為查眼啊，嗰啲波有乜理由唔俾越位啊？真係啊！咁啊南斯拉夫方面咧就好緊張啦。咁啊因為咧堂一支國家隊竟然面對住一支地區性嘅球會咧，就落緊0-3。史道高域一扯埋嚟，中間頂到搞掂，哎呀！呢個波咧頂得靚噶啦，一升起頂咧好靚啊！後邊嘅卡斯坦積咧係走上嚟噶，打中堅呢個球員，咁啊跳起頂，樣樣都做得靚噶啦，樣樣都做到足噶啦。問題可惜咧就係啱啱高咗少少。如果個波咧係低少少嘅話咧，我諗入嘅機會相當大，因為個波好快啊！嗱呢個史道高域開嘅角球咧嘅威脅處咧就呢個波係平飛出嚟㗎，好好頂啊！咁啊作為頂波嘅卡斯坦積咧就即係作中嗰波係啦。嗱呢位先係波斯哥夫啊，咁啊南斯拉夫嘅國家隊教練已經3次咧出任國家隊嘅教練。91年喺意大利咧帶領森多利亞咧係攞到聯賽冠軍咧就係佢啦，當年啊。好啦，咁啊睇翻現場先，咁啊南華要換人啊，見到陳志康同埋譚偉國企喺度，咁啊有啦，球證睇到啦。陳志康南華球員，咁啊陳志康就替呢個陳志康咧就替呢個鄭少聰，咁啊俾阿聰仔係唞唞，咁啊聰仔咧就離場啦。咁咧就而家喺呢個角度咧睇翻咧就係較早前咧睇翻嗰個越位啦嚇。咁啊，但係無論越位好唔越位好咧，哥士文嘅射波咧都俾呢個李安納咧係救出㗎。咁啊，哥士文喺下半場咧入替騎士文咧下半場入替嘅球員嚟㗎。咁啊，南華咧換第二個球員咧就係將譚偉國換入嚟。咁啊，譚偉國咧其實南華球員喺下半季借咗俾咗傑志㗎。咁今日咧就叫翻佢翻嚟踢。咁啊，明顯都可以睇到南華應該下一屆咧會收翻呢個譚偉國㗎啦。陳志康入咗嚟啦，另外咧就係譚偉國啦。
好啦，又係呢個騎士文，避唔避到啊？避唔到啊！李偉迪咧一殺出嚟，再爭翻高個波。咁啊，南華防守咧今日都打得算唔錯啦。唉，中間咧係一個追罰啦，球證咧就罰呢個10號嘅哥史迪喎。咁啊，哥史迪咧一路褪一路搖頭啊。咁啊，哥史迪咧係另外一個26歲嘅球員啦。咁啊，8次代表個國家隊嘅啫。咁下半場咧，明顯咧換入咗米克洛域咧，就後邊嘅攻勢咧直接好多啊！試過咧2次咧大腳咧係啄上去啊！咁啊，波斯哥哥喺度咧就一路有啲意見。咁啊，後邊咧就其他嘅職員啦。好啦，咁啊睇翻現場，頂到冇用嘅呢個波啊，批又批到，咁啊但係咧完全冇氣啊！見到守門員咧係史高域咧係慢慢嚟執翻個波啦。你頭先一路喺度講緊波咧，其實我喺度諗緊啊！如果南斯拉夫咧呢場波係輸0-3破唔到蛋，其實幾肉酸嘅。因為絕對肉酸啦！即係作為一支咧即將喺10日唔到嘅時間會打咧係世界上第2大錦標性嘅賽事歐洲國家杯咧，我睇咧呢個紀錄真係翻嚟都唔知點交代啫。即刻變大冷門添嘛佢。好啦，咁啊睇翻呢個比賽啦，咁啊中間。一送埋嚟咧冇用喎呢個波嚇，真係咧送得仔啊！但係你我仲係哇你啊！哇呢個波你見到馬克洛咧推順咧，大家都期待咧一個好靚嘅射門，咁但係可惜啊，呢個射門咧就比較有少少失望啦嚇，馬克洛域。嗱我哋再睇翻嚇，拉順攻啊，咁啊但係可惜個波已經食死咗啊，因此咧係彈出嚟。嗱再從呢個角度咧嚟睇睇。如果嚼正嘅話咧，佢絕對唔懷疑佢能力喺呢一個位咧都可以射出個靚波。咁啊，但係米克洛域咧就31歲㗎啦，44次代表國家隊有6球嘅進帳。咁啊，亦都相信咧係南斯拉夫隊嘅中後場嘅主力球員嚟㗎。喺今屆嘅歐洲國家杯咧，將會係正選上陣㗎。李偉迪睇住個波出㗎，所以咧李偉迪唔去踢啊。咁啊，但係旁證嗰邊亦都舉咗旗啦。呢位咧就係高美真奴域啊。亦都係有參與98年世界盃嘅比賽㗎。好啦，加個球掟翻入嚟，哥斯迪頂前，大家咧係睇旁證啦，因為個雙方咧個勢都似嘅，大家一齊去嘅。咁啊球證咧旁證就俾其咧應該係南斯拉夫掟波，祖高域今日表現麻麻啦。好啦，再猜上前啲，而家咧再出一個波咧係扯過嚟呢邊。咁啊，馬克洛域咧俾咗條嚟自己步翻喺後邊喎嚇，唔上嚟喎。哇！嗱，呢啲猜波傳波咧就係功架一流啦。不過有欠實際啊。咁啊，相反南華球員咧實牙實齒啊！你睇下，哇！高尼路又飛埋啊！咁啊，結果咧球證今次係吹罰啦。咁啊，高尼路咧今日認真拼搏啊！咁啊，哥斯迪都冇曬佢計啊！唯有翻轉頭啦。高美真奴域亦都係啊！嗱，睇睇，哇！嗱，你睇嗰個高尼路。真係咧係搏殺老命啊！咁相信高尼路咧應該南華啦，如無意外都會留用嘅，除非佢開天殺價嘅啫。咁呢個球員係已經係實際嘅。季中呢一段時間咧，因為個斯羅哥受傷咧，所以停賽啦，對南華有多少影響啊？好啦，米克洛域包埋嚟俾隊友，斯魯高域咁啊睇嚟咧，唔知佢仲有冇後備球員換喎？換下咧嚇，換咗好多噶咯。但係斯魯高域應該就會踢唔足90分鐘嘅喎嚇。好啦，到呢個譚美國又表演翻兩下花神俾你睇下，再扯過嚟呢邊加連奴域，有啲甩鬚啦，流口水啦今次嚇。哇，諗住個大髀一控就靚曬啦，點不知控唔到啊！咁納斯拉夫如果想換咧，仲有得換嘅，因為今次咧22個球員咧離曬㗎啦。咁啊，參加歐洲國家杯之前最後個名單22個咧離曬㗎啦。咁但係可能咧佢同南華方面咧，大家有默契啊，即係話換5個、5個、6個、6個。加連奴域過唔到啦，米夏洛域㗎。咁啊，杜魯域咧亦都係啦，係個別咧能夠咧係踢喺下半場仍然受到啦波斯哥夫重用嘅球員。指導高域一個過頭波左腳領啊！俾得力水幾靚啊！咁啊，杜魯域過啦，過到林曉峰，但係應該會讓俾咧李安立接嘅。林曉峰咧就係下半場咧換入嚟嘅，咁只係只此一個調動咧。有件乜嘅高波落咗啦，阿羅域嘅心口黐翻落嚟先。阿羅域咧就係入咗嚟呢個後防咧穩定好多啦，有喺度咧可能冇上半場啦嗰啲甩漏嘅情況。祖高域。呢個波咧跌俾邊個咧？應該係想啄高波啦，係俾喺騎士文嘅。咁但係亦都係大力個頭啊！咁今場波唔單止咧係南斯拉夫而家輸緊3球啊，而家問題係佢哋整隊個發揮都唔得理想啊！
好啦，今次呢個波咧亦彈埋咧，冇乜目的啊！呢個祖傑石。咁啊，李安納咧呢個波咧又唔攞喎，咁啊搞到啲球迷又嚟啦。咁啊啲球迷其實都靜咗好耐啦。仲有咧25分鐘嘅時間，呢場嘅國際友誼賽咧就會打完啦。南華仍然都係領先緊3個入球嘅。好啦，到而家咧，李安納先至開出個球門球出嚟，一開出嚟點啊？咁啊，對方咧係頂到喎，咁啊呢個咧哥史迪咧頂咗出嚟先，咁啊跟住咧見到啊米路斯域咧係俾後再扯過嚟左手邊，杜魯域咧斬埋喺中間睇下點。哇，夠頂啊！咁樣喺中間俾高尼路頂到喎，高尼路話冇嘢好，勝在係爛打。啊，你起腳都照攣個身埋俾你踢嘅。好，咁睇下南斯拉夫呢次嘅攻勢又點啦？啊，俾咗過嚟呢邊，卡斯坦積啊，再送過嚟呢邊嘅杜魯域傳中，係出之咧頂入。杜魯域傳中咧出之啦，由呢個咧就係米路斯域咧係門前建功咧頂入，追成1-3嘅紀錄。咁啊入波嘅球員咧應該就唔係米路斯域啊，應該好似係奇士文啊。奇士文啊，跌咗喺度喎。咁啊佢頂完個波之後咧，就同咧係南華嘅防守球員個頭冚到，因為佢頂到個波先咧個勢去盡咗，南華球員個額頭先至冚到佢。嗱，大家不妨睇睇個慢鏡頭啦。慢鏡先，嗱，斬埋你中間。哎呀，頭冚高尼路啊，高尼路啊，高尼路咧火星撞地球啊！嗱，再一次慢鏡呢度睇啊，睇下佢個傷勢啊如何啦。嗱，左路傳埋喺中間。哇，係啊，撞到個頭啊，同高尼路啊冚到個頭，但係依然咧俾佢頂入咗呢個波喎。係冇錯啦，咁但係奇士文嚟嘅。咁啊，但係奇士文冇問題啊，頂完個波嗱，依個球員啦，翻入嚟啦。咁啊，頭先應該批一批到佢嘅啫。咁最蝕底嘅地方就係因為佢要頂個波先。咁啊，頂完個波先啱啱咧，高尼路個力先至到。咁啊，一先一後咧，咁所以咧係奇士文就係蝕底啲啦。最重要嘅就係佢破咗蛋，南斯拉夫係破蛋，1-3仲係落後緊南斯拉夫，咁啊都有啲希望嘅，就係落後2球嘅啫。好啦，高尼路咧攞到波，啊俾過嚟呢邊，咁啊慢慢嚟啦，唔好急啦，唉，俾人追翻一球啊！喺度高域咧，俾個右手邊又出啦，右邊有波出，呢個波出個落點啊好曳喎！唔使踢啦，呢個波應該係出咗界線嘅啦，冇錯啦，出咗底線嘅。呢個波喺呢邊咧已經出咗底線嘅啦，出咗界然之後咧先至優仔咧掂到個波，因此係球門球。啊，又有排開啦。好啦，李安納咧有排開呢個波啦，又慢慢褪後。時間咧就下半場嘅23分幾鐘，3-1，南華仲贏緊2球波。一開出嚟，加連路域頂唔到啦，俾對方咧係呢個哥斯坦咧係頂到呢個波先嚇，過嚟呢邊奇士文咁啊，頭先咧替南斯拉夫咧係建功嘅功臣啊，可以講得話。杜魯域斬得唔夠高喎呢個波，好啦，謝利翻嚟後場咧攞個波俾過嚟呢邊啊，加連路域睇下點鬥去，揾翻我又俾佢，俾加連路域咧揾翻個波喎。帶咗成叫右，第2個殺到，點呢個波咧睇嚟係咪國球啊？係啊，國球啊！好彩咧，仲有咧呢個祖傑石咧係殺到撞咗個波出去底線。咁啊，謝利開國球咧落點好靚㗎，好多國球咧由個開入嚟咧俾隊友咧係攻門，係好有威脅啊！睇今次謝利啊點樣開法啦？短㗎，唔係咁啊！譚偉國埋嚟咧，佢唔使啦，我開場嘅。睇謝利開呢個長角球開成點，加連路有部位㗎啦。哎呀，嗱攞到起到腳，搞掂啊！又嚼多粒，南華好靚啊！呢個波射得好靚啊，世界波啊！非對方嘅守門員咧係所能挽救啊！呢個波咧射得真係靚啊！咁啊由南華咧由呢個李偉迪咧放開個冷箭咧，就係又贏到4-1，好嘢啦！嗱，睇睇慢鏡呢個角球開咗出嚟啦，咁啊解圍出嚟不遠，李偉迪標前踩甩咗個波之後一射，
哇！好彩守唔中球證就好靚啊！呢個波李偉迪4-1啦，南華又贏翻3球波。啊，杜魯域喺左邊咧發爛啦，今次斬一貼個頭，李安納咧出嚟咧立晒。哇！好靚啊！呢個波射得好靚啊！估唔到呢個李偉迪咧放呢個冷箭射得咁靚啊！投晒大行啊！對方嘅守門員史高域啊，冇辦法救嘅，呢波咁靚。好啦，林斯拉夫又落後1-4，仲有一次慢鏡，解圍不遠。李偉迪標前咧踩低個波，跟住右腳拉西，哇！貼住網側入啊，邊有得救啊？冇得救啦！係4-1啦，南華又領先3球波啦。咁啊睇睇咧呢個咧係祖傑石咧傳上上邊唔去得，咁啊唯有咧呢個奇士文咧頭傳硬翻後，又再橫傳俾翻祖傑石。好，呢幾下短傳都幾靚。哥史迪咧再度將個波咧係送後，祖高域俾翻你前面啦。嗱，呢個睇下點啦。奇士文，一比前啊，俾高尼路睇到個路啊，攔咗之後啦，落咗落阿拉烏蘇嘅腳下。又俾人謝利，謝利俾個陳志康，陳志康想話俾人謝利，俾佢一及，咁啊呢個波咧就困到謝利隻腳出去㗎，咁啊之後南斯拉夫教佢球啦，執起急抌啦，俾人一擁，冇錯啦，係有擁人之嫌，我都睇到啦，係擁人嘅呢個波，球證咧吹罰係啱嘅，好，我又睇下呢個咧勁啊，呢啲罰球啊，米夏洛域啊，頭先仲遠過呢個位置都射，但係咧就呢個位置嘅角度咧係差緊啲，睇住嚟啊李安納。佢射㗎，真係射㗎，唔係假㗎，真係直射㗎。哎呀，李安納咧都打穩萬2分精神㗎啦，雙錘咧執咗個波出嚟，拱跌人，拱人啊！呢個史路高域咧從後拱人啊，拱跌咗謝利啊，球證又吹罰。咁我睇都幾難追啦，而家又贏翻4-1啦，南華。嗱，睇睇慢鏡啦。哇！呢個米夏洛域真係犀利嘅，佢都唔理你幾遠㗎，你照射可以。咁呢個波咧勁度都唔係幾好嘅，一彈地就李安納咧用雙錘咧將個波執翻出嚟。好啦，而家後場南華嘅罰球由李安納咧走出嚟開啊，一個高波開，佢跟住咧祖高域咧回敬一腳，高尼路又回敬一頭，未出界喎，康仔陳志康論進進。咁而家賽事咧就係啦，真係要停一停啊！因為有個第23個球員咧攞個波喺中間盤波啊！咁呢個唔知邊隊㗎啦，咁唔知邊度嚟㗎啦。呢位仁兄咧可能睇波啦，睇到過癮個頭。觀眾嚟啊！呢個觀眾嚟㗎啦。喂，咩事啊？咁佢嘅第一次嘅射門同埋最後一次嘅射門咧就唔入，咁啊應該會出場啦，俾啲保安拉出場啊！咩好笑啊！球迷啊！咁佢都好嘢，佢都好克制啊，着翻條短褲，係揸住個銀包啊！仲想走啊！咁啊，以為咧香港嘅7人欖球賽有啲咁嘅嘢咧，欖球好多嘢睇啦！又俾佢趌翻起身喎，連個眼鏡都唔要，咩事啊？呢位仁兄，哇唔掂啊喂！幾個保安都撳佢唔住。而家圍住佢哋啦，好啦，今次啊落地啦，撳住啦，快啲掟佢出場啦！好肉酸啊！你睇下，肉酸就你睇幾多個保安，你數下幾多個保安啊？哇，超過成10個人咁樣撳住一個人，好肉酸啊！我覺得真係好笑添，而且即係其實老實講，呢個球迷咧就肯定咧係有計劃地出嚟嘅，佢唔會話無端端咁嘅偶發性嘅，咁啊越嚟咧就變咗咧一啲咁暴力嘅場面咧就出現啦咁啊其實咧我諗球場方面啊保安方面咧都要諗一諗啦，根本即係話點解喺一個咁嘅球場嘅情況之下咧係容許一個球迷咧係走咗出嚟咧？咁啊好嘢喎！佢自己係帶埋個私家波出嚟喎，扭嚟扭去喎，有晒架撐喎，真係。佢話你哋踢得好嘢啊！真係。佢話你哋踢得唔好睇啊，等我嚟 show 下 Colly 啦。佢話。咁啊咁都有。咁但係咧就變咗喺場地入邊咧就真係成超過10個呢個工作人員咧先至能夠不過講時講啦，講翻今日呢場波同佢比較咧，佢又盤球咧最遠嘅。過最多球員啊，冇人夠膽攔佢啊！我見到佢咧由咧係熒光幕個左手邊一路帶波出嚟咧，其實我哋個鏡頭頭先唔係影緊佢嘅，但係我立點解有個球員咧？點解有個冇着衫嘅人嚟都入咗嚟嘅咧？我覺得咁啦，即係其實咧
哇！嗱，咁啊真係唔好啊，唔要得啊！點解咧？我覺得即係其實呢個球迷啦，我唔係幫呢個球迷，佢搗亂一定係唔啱㗎。佢應該達到目的㗎啦。係啊，問題咧，佢冇惡意㗎嚇。佢即係真係正如話，即係佢貪玩啊，開心玩一陣。咁啊，其實係咪可以禮貌啲，或者係你出去即係同佢傾咧？係咪呢個？我哋唔好講翻波先啦。已經咧抬咗佢出場㗎啦，已經啊冇事啦。我哋睇翻球賽先啦嚇。譚偉國攞住個波死帶，同對方咧鬥得，咁啊卒之咧俾對方咧就將個波咧係困出去橫邊界外嘅。揾咗搞咗一啲咁搞笑嘅場面。好，謝利過得㗎，俾後啦，冇錯。優仔想話俾前咧又唔掂，又俾呢個哥史迪咧係彈翻出嚟，又落翻嚟優仔腳下。咦，仲未出界喎，大腳清啦，冇錯啦。咁啊，林曉峰咧要大腳清啲波，好睇過嚟呢邊高尼路，哇，高尼路今日幾壓咋？你睇掹啊，大家鬥掹啊，咁球證咧吹罰南斯拉夫嘅球員添喎。其實大家都有掹㗎啦，咁啊最後咧就吹罰呢個米路斯域。咁啊睇翻波啦，梁成傑咧只踢呢個罰球，咁大腳高波斬前，加連奴域將個波輕輕頭槌掹翻去後邊俾阿康仔，陳志康攞定個波啦，俾過嚟呢邊上前助攻嘅李偉迪，頭先射一個世界波啊！一斬埋嚟頂唔到，加連奴域對方鬥頂卒之頂唔到，咁啊俾對方嘅守門員咧史高域咧攞咗即刻咧開出呢個波出嚟，林曉峰回敬一頭頂過嚟呢邊嘅李偉迪，唔使㗎，慢慢嚟啊，冇人啊！好啦，已經打到咧就下半場嘅31分鐘㗎啦！哇，阿拉烏蘇蘇哥尼啦，一個鞋第一初連過兩個，過咗之後咧扯個斜線過嚟呢邊嘅加連奴域，出唔出到靚波咧？唔靚呢個波，所以個地波出嚟咧就俾南斯拉夫守門員啊史高域咧係接咗，隨手即刻咧揈出嚟呢邊啊，到盧域俾翻埋嚟中間先，咪俾翻呢個史路高域，史路高域咧就帶咗成。直線位喺前邊，執翻喺後邊先，咁啊又俾翻杜盧域，第三個波甩底啦，冇啦。陳志康攞到個波俾阿拉烏蘇，好越位啊！右邊啊冇越啦，有一個中間咧包曬佢越位位啊，冇錯啦。卒之又俾咗過嚟咧，加連奴域一堆埋嚟中間落幾唔靚，最後咧糟蹋咗一次咧嘅機會。咁啊已經咧打到係下半場嘅32分鐘㗎啦，4-1嘅紀錄，南華仲贏緊3球波。雖然比賽咧仲有10零分鐘完結，咁但係我諗咧我而家話南華贏呢場賽事咧，相信都唔會太多人嘅反對。咁問題餘下落嚟咧就係大家點樣去面對呢剩翻落嚟嘅10幾分鐘㗎咋。咁啊南華當然係有能力，佢梗係想再入多球波啦。問題就南斯拉夫佢有冇一球可以好精準嘅入球俾大家睇翻嘅啫嚇。咁啊估唔到呢場賽事咧就真係多插曲啦。咁啊較早前嗰出嚟哇呢個波亦都係唔要得喎！李安南開波之際咧，就對方咁樣埋嚟踢佢啊！咁啊頭先想交代咧，就係嗰位出嚟搗亂嗰位球迷咧，已經被送咗入去呢個係後邊㗎啦嚇，看台後邊嘅位置㗎啦。好啦，咁啊，史路高域再骨埋嚟，呢啲波梗係高尼路立曬啦！而今日高尼路嘅表現，咁但係咧呢個馬路斯又唔好喺後邊咧係撞一下嚇。好啦，到陳志康。阿拉烏蘇肯定俾踢足全場啊！我諗嘛，等佢自己一個難忘嘅回憶。梁成傑、謝利、陳志康就要踢翻出嚟先得啦嚇。加連奴域作一個插花，陳志康腳短啊，叫唔起個波，轉翻過嚟，史路高域，再俾呢一邊啊，係睇睇咧點先？再呢個波真係咁樣咧，係骨落嚟啊，杜盧域。真係咧，呢班南斯拉夫踢到依家咧，似乎真係雖然唔可以話佢放棄啊，但係佢完全咧係好交代式行貨完全咧係求其一腳咁踢睇嚟。好啦，加連奴域，睇下盧域下半場算係比較好表現嘅一個球員。哇！陳章呢隻老鼠仔喺從口咧攝上啊！哇！分分鐘咧係有機會啊！好在咧係祖傑石咧係擔住個位啫。咁啊見到咧歐惠倫咧係企出嚟預備入替㗎啦嚇。哇！咁啊睇翻史路高域先，單對單應該過個人冇問題㗎，但係過到人傳咗波出去咧，又避唔到啊邱健輝隻腳啦。好呢邊咧越位李一奇，咁但係咧其實咧陳志康應該係冇乜越位㗎，不過咧加連奴個位太近啦，咁所以咧就吹咗加連奴域。米路咧唔俾面喎將阿加連奴域調走啊！嗱咁啊今日嘅冠贏波隊球隊咧，得到呢個獎杯㗎，咁啊睇嚟都係會等喺南華會嘅獎品櫃度入邊啦。
好啦，加連奴域咧喺下半場35分鐘咧係被調離場，由歐偉倫入替。咁呢兩個球員咧，今屆本來都係打呢個流浪㗎，咁後尾有啲贊助商退出嘅緣故咧，最終咧就南華咧係收翻。轉翻呢邊啦，卡斯坦積。米亞諾域，整腳長啲嘅睇睇好過啦，冇錯啦，一腳掘落去，彈地冇啦，呢個波落點咧係大力咗少少啊！呢邊咧係奇士文追到內個波已經係彈得出去啦，啊21歲啫，奇士文啊，咁係一個好年青嘅國腳嚟㗎。咁呢邊咧係米路咧，真係有米路啊！你真係啊，咁唔怪得香港咧，雖然南華話唔使你幫手，但你依然咧係仲可以喺香港揾食。咁啊，淨係呢一場賽事咧，就啲功勞都係入佢噶啦，我諗都啊，同埋所有球員啦。好啦，一俾個祖高域俾落底線，咁啊，小路高域啦喺呢邊一級，佢梗係啦，以佢呢個法梗係級噶。好啦，呢個波啊，想話打個後周冇用喎，奇士文打後周後邊已經有3個黃衫嘅球員啦。再過嚟呢邊就陳志康啦，咁啊奇士文咧就慢慢翻去幫下手防守啦。好，譚偉國一黐定，會唔會飛翻個長嗰個咧？唔會啊，佢話玩下腳法先。送翻呢邊，李偉迪都有波入啊！咁啊，李偉迪咧舊年係流浪咧，要喺流浪咧打清道夫，打中間嘅位置。咁啊，今年喺呢個南華咧上場機會唔多啊。咁啊，呢一場咧擺到佢打左閘咧，亦都係有穩定嘅演出啊。攞啦，李安立一腳轟上去，睇嚟呢個波仲喺球場內啊！阿拉烏蘇、謝利、歐偉倫喺前面啊，歐偉倫出嚟未掂過波，俾唔俾咧？俾都冇用啊！呢個波咁啊，俾人食晒位啦！又睇後邊咧，又夾翻又開心得滯，想話食咗呢個米亞路咁樣開心得滯啊！開心得滯咧，自己撲翻喺度。咁啊，米亞路咧一個唔該又偷翻啊！千祈唔好話跌隻手啊，因為個落地嗰下咧落得好唔自然啊！我睇下歐偉倫，好啦，睇翻呢邊啊，斯魯高域避過咗。一級再轉就冇咯，哇！斯魯高域咧唔掂啊！點解佢唔掂咧？林曉峰埋咧，其實斯魯高域咧仲球證咧就朝前傳咧，我咧有問題啊！你睇到斯魯高域咧，林曉峰埋佢根本有個爭頭打落去林曉峰度㗎，佢咧就突然間吸個波扣翻轉頭咧，大家睇睇慢鏡，林曉峰係搶佢係絕對啱攬埋啦，係咪啊？根本咧呢個斯魯高域一扣個波咧，等林曉峰埋咧就一爭打落佢度㗎，咁但係球證咧竟然仲吹翻林曉峰，真係〜呢啲波咧就睇個角度咧，唔知當時球證點睇啦。因為睇到咧呢啲斯魯高域咧老姜咧越老係越辣㗎，佢特登吸翻個波轉頭咧等你埋嚟，一壓住你嗰下就打爭，好明顯㗎呢個波。咁啊但係咧球證係睇唔到啊。趙善全咧輕輕錯過咗呢個，其實呢個波應該要俾個牌呢個斯魯高域添㗎。咁啊，咦佢出得場添喎，佢真係啊。咁啊，所以咧呢次咧球證就放生咗佢啦。咁啊，但係咧我覺得咧斯魯高域踢到呢個時候咧，佢係燥晒火㗎啦。世界級嘅球星嚟到呢個真係氹仔浸蛟龍啊！咁啊，所以咧就冇得講啦，越嚟越燥啊，唔好再嚟啦！睇嚟呢個少個攞牌喎，申請攞牌喎，似乎佢要求喎，想唔踢啊？係咪教練話一路唔換你自己要求出場啦，仲嚟？好啦，咁啊睇翻個比賽先。好啦，呢個波咧係踢得出㗎啦，卡斯坦積。哇！咁踢落去咧，我諗呢個斯魯高域梗係有機會咧係攞牌出場喎。教練唔換佢，佢自己要求都唔頂喎。咁而家咧39分鐘，照計頭先嗰位仁兄入嚟咧就係擾攘咗3分鐘啦，最少要補翻3分鐘啦。米亞諾域咧就下半場入咗嚟啊，咁啊果然有大將之風啊！咁但係咧有時咧，好似頭先咧歐偉倫偷佢腳下波嗰個咧，就覺得佢有少少嘅輕敵。咁啊歐偉倫咧就已經係俾呢個15號嘅球員咧壓啦，卡斯坦積咧壓個波彈翻後嘅。咁啊譚偉國啦，下屆咧照計南華會回收㗎。咁亦都有一個傳説啲南華下年咧就球員咧會年輕化。交咗落去底線，佢咧係米路斯域。好啦，拖咗一個比較大嘅位置，然後送個地波有中間道路，佢哋再彈翻俾佢喺禁區入邊咧，兩個高佬撞埋一齊咁啊！點啊？李安立得快一步出嚟幫一幫手。咁其實咧，高尼魯咧今日應該絕對係南華咧演出最好嘅球員。咁雖然咧係呢個加連奴域咧就係喺上半場入咗2個波啊，咁但係整體嚟講咧打得最出色就係佢嘅。嗱睇睇咧，剛才喺龍門口佢同李安立點樣有默契法，好壓榨㗎呢個高尼路。好啦，咁佢有一個高波咧放去前邊，咁啊唔掂喎，呢個波俾米亞諾域咧頂翻出嚟，咁啊頂過嚟呢邊咧落咗落去咧就
卡斯坦積嘅腳下。好喺右邊發動攻勢啊，南斯拉夫。咁啊睇睇史路高域點啦嚇，出唔到波。哦呢個波靚啊！嗱，如果出得靚有機會贏波。出埋嚟中間啦，俾梁成傑咧頭揼咗出嚟，跟住咧係譚偉國亦都咧翻嚟咧禁區前邊咧攞到個波之後，俾咗康仔陳志康咧投埋嚟中間謝利。咁啊謝利再俾過嚟呢邊嘅譚偉國，彈翻謝利。哇！挨住喺嗰條邊線嗰度，咁啊最後咧俾人炒我啦！呢個波最後俾哥史迪咧就係殺到撞咗個波出橫邊。40分鐘啦，下半場打到紀錄係4-1啊！南華咧就3球波領先緊，我睇南華贏啊呢場波。咁啊事實上咧就南斯拉夫咧喺今場波佢哋整隊嘅表現咧都可以講4個字形容啦，乏善足陳啊！真係乏善足陳。咁啊，以佢今場波咁嘅水準啊，歐洲國家杯嘅決賽周絕難有所作為啊！你碰著香港嘅一個單位球隊南華都打成咁，你如果碰著第二啲國家隊都不敢想像，真係。南華想換人喎，阿謝利啊唞下先。哦，又換另外一個新人啊，梁志駒啦係上陣啊！阿謝利休息啊，謝利。呢個球員咧，今年呢個球員咧就上山咧比較可惜少少咧。佢比較少嘅出場機會。咁啊原因咧就係南華幾個前鋒嘅球員咧，今年嘅表現咧都唔錯啊。咁受傷嘅機會亦都比較少。梁志駒咧不失為一位有潛質嘅射手啊。可能米路斯域咧就喺左手邊得佢一個嘅啫。咁睇下點樣殺翻出嚟。始終咧都要兜翻轉頭，俾翻後邊嘅卡斯坦積。咁然之後再俾翻祖高域。咁應該呢段時間咧42分鐘咧，我睇南斯拉夫咧就係最多咧都係追翻多一球嘅啫。好嘢啊！奇士文真係呢個球員咧喺前面啊，應該最有咧係突破能力㗎啦。20號嘅奇士文。咁而南斯拉夫今次嚟香港嘅所入嗰個一個破蛋嘅入球咧，都係呢個年青嘅球員咧所入。過得好靚啊！將咧係表現出色嘅高尼路呢個波咧係咧完全扯晒左手邊嗰邊嘅，透過晒扯到佢咧。失晒位嘅，咁啊好彩後邊嘅梁成傑翻嚟包抄，保時就絕對咧會補3至4分鐘啦。咁但係而家應該南華會換後備球員啦。楊正剛入嚟，咁啊陳志康咧換咗出去嘅，咁啊陳志康咧好似係下半場換入嚟嘅喎，咁啊呢個調動咧都比較少見㗎。咁啊楊正剛咧換咗入嚟，陳志康啊出咗去，阿拉烏蘇而家換出去。咁咧就係潘文迪就會換入嚟，咁照計嗰個協議就應該可以換7個球員啊，因為個後備位嗰度可以坐7個後備啊嘛。好啦，睇下點先。奇士文呢個波又有機會，一鬥之下咧，塔 Q 出咗界喺近柱嗰度出咗界。從呢場嘅友誼賽入邊咧，雖然咧就南斯拉夫嘅狀態咧受到天氣嘅影響啦，可以睇到咧佢哋其實個球員整體嘅年齡啦有啲老化嘅跡象啦。嗱，表現最出色嘅就係呢個20號嘅奇士文啦，年紀係比較輕嘅，偏輕嘅一個。南華喺比賽嘅後段呢，亦都相繼換咗好多後備嘅球員入嚟㗎啦。奇士文再一督，有件威打足全場㗎啦。祖高域再俾咧右後衞。史度高域咧今日真係打得好勤力㗎，咁啊但係問題咧就始終都係球隊啊落後啊，同埋呢個咁大比數落後啦，都覺得佢咧好似吃力不討好咁，同埋咧有啲老羞成怒嘅感覺。好啦，壓得靚，但係轉唔到身啦，可惜3個球員咧圍住佢篤甩咗。歐偉倫一彈彈翻後，俾咧係潘文迪，潘文迪再打翻出嚟，咁梁志駒喺右角嗰度啦，俾咗梁志駒，梁志駒蝕咗一個身位，起步慢咗少少。米亞諾域趕到，交翻俾龍門。咁梁志駒啱啱換咗入嚟啊，咁所以咧有啲活力去撲，咁但係撲嚟撲去咧盞搞嘅啫，咁所以咧而家咧縮翻後啦。史度高域交俾咧係祖高域，咁啊南斯拉夫嘅球員都知道呢場波輸㗎啦，所以咧。後段呢幾分鐘嘅時間呢，都係叫做咧係盡人事啊，比賽落去嘅啫。高尼路咧被罰黃牌啦，
但係法定時間亦都啱啱係夠鐘，咁啊會補翻呢剛才嗰位仁兄入場個人表演盤扭技術嗰3分鐘時間先嚇，射埋靚，咁啊但係中網角啊，咁啊又係呢個騎士文射㗎。咁啊見到咧呢個後備旁證啊，黃寶安可能處理緊啲換人啊，咁我哋睇翻呢個慢鏡先嗱，其實呢個騎士文射個波咧個網喐，但唔代表個波入啊。咁啊，見到黃寶安因為搞緊嗰啲換人嗰啲指頭，真係成沓遞埋嚟啊！佢而家咧都冇意圖或者係去提示球證咧，佢個牌咧俾大家知道補時補幾多分鐘啊！我哋都呃晒啦。不過應該咧，起碼都會3分鐘㗎。咁但係計證啊唔止點，因為你換人都換咗咁多個啊嘛。啊，如果計證球例呢，一個就3秒啊，好襟計啊嗰度。好啦，咁啊睇翻高尼路呢，一批起。好啦，又係呢個騎士文，靚波。咁啊，但係呢個馬路斯咧都射得快㗎啦，一控咧即刻射㗎啦。亦都冇位俾佢選擇，咁啊但係個波咧亦都冇辦法發到力啊！我睇下球證咧係處理補時嘅情況點啊！而家全部由球證咧自己控制㗎啦，我睇嚟。哇啊！有一掟都冇用啊，翻返轉頭。咁啊喺場上邊聽到好多哨子聲，咁應該係啲球迷自己帶入嚟嘅哨子咧係吹㗎咋，絕對咧係同呢個賽事咧係冇關係㗎。米洛斯域，咁啊趙善全咧係。我記得咧喺外隊賽咧，佢作為主裁判咧，就都係第一次或者第二次嘅啫嚇。就算有咧，都係第二次。之前我就冇乜印象話佢喺邊場做過噶啦。好啦，呢個波咧係球證咧係吹罰在先嚇。咁啊呢個吹罰咧可能係俾呢個米奧路一個表演機會啦。咁啊大家都知啊，哇有啲拗撬，不過球證好快啊，趙賢好快咧，即刻咧係埋去啦，係分開球員先嚇，做得好啦咁就。嗱呢啲波純粹咧就係睇下嗱咁比較近啲嘅位置，其實司徒高域咧係射都得嘅喎。問題就係睇佢哋作個取捨嗱，睇下呢個啦。慢鏡咧高尼路咧就俾呢個騎士文咧推咗下。咁啊今日高尼路咧就亦都係因為佢表現稱職啊，咁啊所以令到南斯拉夫球員咧係冇啖好食。嗱呢啲波咧睇下佢點樣選取啦，都係米亞路域射啦係嘛？係啊靚波，終於啦可以。有翻多少收穫啦，各位球迷啊！喺補時階段唔好指個鐘啊！啊，你講嗱唔好同佢哋拗啊！呢個波你輸得口服心服啊！米亞路食嗰波真係好靚啊！嗱，佢輕描睇下嗱，輕描淡寫一彎過嚟個波啱係落得到個波，完全係一個平飛埋㗎，好靚個波個曲弧度唔係好大，但咧好有效，個波直接扯埋嚟。你講嗱根本就冇得反應呢啲波啊！嗱，再從呢個角度睇睇。已經有人咧係走出嚟㗎啦，走出嚟封啦，封都封唔到啊！咁啊追翻4-2，咁啊相信咧都以呢個紀錄咧係完場㗎啦。咁啊但係咧都算值啦。各位入場嘅球迷同埋屋企收睇呢場賽事嘅球迷咧，終於咧都揾到樣嘢。咁啊除咗頭先有個球迷走入嚟搗亂有個小插曲之外咧，米後路呢球波咧都係呢一場賽事應該咧係一提嘅地方啦。4-2，咁啊補時咧超過咗3分鐘㗎啦。咁啊球證咧睇嚟咧都要望標㗎啦，咁啊可能咧好快會鳴笛完場。哇！高尼路一於咧係照踢啦，咁啊結果咧趙善全咧係鳴笛完場。咁啊南華咧喺呢場賽事咧係以4-2擊敗咗南斯拉夫。咁我哋咧立即同大家係唞唞咁翻嚟咧係再分析嘅比賽。南華對南斯拉夫嘅賽事咧，我相信講嘅戰果咧，大家都相當滿意啦。南華贏咗4-2，但係講個球證嘅質素咧，我諗就應該有啲失望。嗱，全場統計咧，南斯拉夫咧16次射門有6次中，南華咧就係5次射門4次中就入咗4球啊！咁啊個命中率咧真係相當之高啊！咁啊，其餘咧犯規方面咧就大家相讓啊，南斯拉夫係多少少嘅啫。咁啊黃牌咧就係南斯拉夫係2面，咁但係其實咧史度高嘅咧應該係攞多面紅牌添嘅，計正就咁啊球證係放過一面啦。咁啊，基本上咧就呢場賽事咧，就我諗大家應該唔係好滿意喎，叔啊。咁啊，當然咧就係認為咧就客軍嘅表現咧就乏善足陳啊。事實上呢場波整場波咧一支南斯拉夫國家隊嘅表現咧，觀眾必然咧係不滿意嘅。咁啊，但係就冇得傾喎。成隊波嘅年齡咁高，喺咁酷熱嘅氣氛之下比賽，根本咧下半場佢哋咧就難以支持㗎啦，已經。喂，阿米路都上埋台咧，係領獎啊！咁啊，同埋邱建威一齊領獎，咁啊意味住咧米路可能咧出年真係會我哋講就應該係離開南華㗎啦。正如上一次咧，梁守志攞呢個
聯賽冠軍咧，佢都上去攞獎，都話以後咧係喺今屆咧係離開南華。咁我相信南華咁嘅組合咧，明年咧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都係祝願啦梁守志米路等等咧係有其他更好嘅發展啦。咁逐個球員咧亦都係拎住呢個獎杯，咁歡喜呢一時刻咧係贏咗啦南斯拉夫啊！我哋今日嘅直播亦都係告一段落啦，後會有期啦，拜拜。拜拜。